期護理資源嗱。但係基本上咧，大家咧都要清楚啦。我哋咧因為咧淨係會講一講介紹俾你聽啦，而真正申請嘅時候咧，就要喺翻你哋附近嘅所有嘅社區中心啊嗰度咧先至可以處理。而睇緊精神科嘅，要少過6個月覆診嘅咧，就係醫院嘅醫務社工嘅。咁到時我哋再詳細再講啦。啊，好好啊，有參加者幫我改咗老人家個名係啦，X 啦，咁就會好啲啦，係啦，唔想透露晒全部人嘅名啦，係啦，阿 Joyce 係麻煩啦，咁就幫我咧就係將你咧嗰個出席個名咧就係改為屋企人個名啊，老友記嘅名，譬如陳大文就陳 X 文咁啦，就方便我點名，唔該晒。咁好，我哋首先開始下先，分享下我哋嘅。唔該。係，唔該晒。咁嗱，我就會係靜音大家啦吓，咁因為方便，如果唔係太多雜音嘅時候咧，我哋就影響到可能我哋嘅分享啦。一陣，係啊，一陣好，未使住。好，咁啊，介紹下自己先。好多都可能咧都會聽過我把聲噶啦，因為修正嘅時候咧都一定係我聯絡各位嘅。咁上堂有陣時未必見到我，我可能係中途先至插堂嘅啫。即係可能上咗第一節之後，第二節係我啊，咁可能有時都未必見到面。咁介紹下自己先，咁我叫做中文名叫李慧蓮啦，咁我就係精神科嘅護士，咁你可以叫我李姑娘，或者叫 Mariam 都得嘅。咁我喺精神科都好多十年啦，咁基本上咧，我想就係話分享下認知障礙症咧，其實喺幾十年前咧唔係叫認知障礙症嘅，咁幾十年前咧就叫咩啊？老人痴呆症，咁好多咧就會係淨係咧入咗去葵涌嗰個精神科醫院度啦，所謂嘅老人房啦，或者青山醫院嘅老人房啦，去到照顧嘅。而大部分咧都唔會點有一個機會係出院噶啦，因為即係都比較係情況可能係差啲啦，未必會係明白到我哋做嘅嘢啦。咁但係而家唔係喎，而家咧大家對認知障礙症多咗好多了解，同埋因為而家咧科技發達。可以咧就照腦啦，睇到個腦有冇萎縮啦，亦都清楚究竟發生緊咩事，從而咧就可以幫到我哋盡快去確診，亦都知道係邊一種嘅認知障礙症。好啦，首先今次我希望講到咧就係咩係認知障礙症啦，認知障礙症成因啦、症狀啦、溝通嘅特性啦。好啦，其實認知障礙症係咪老化正常嘅？其實唔係，每個人咧都會老化，除非真係大吉利是嗰句，即係未英年早逝啦。如果唔係，基本上大家咧嚟講咧，都會係經歷一個老化嘅程序。嗱，時光喺度流逝緊嘅，從來都唔會停住等我哋嘅。呢一幅圖咧，我好喜愛嘅。咁有個男士啦，就搭住媽媽隻手啦，媽媽抱住個啤啤熊。其實鏡裏邊反映個咧就係嗰位女士啦，即係媽媽啦。而裏邊咧，佢抱住反映裏邊抱住個 BB 咧，其實就係而家佢隔離個仔。裏邊 BB 房咧就係佢個孫啦。其實即係話我哋係一代接一代，係老化係一個正常無可避免嘅事情啦。咁好啦，正常老化咧，其實係每個人一生裏邊都經歷過，我哋每個人都會參與呢個過程，冇辦法去逃脫噶啦。生活嘅方式、疾病都會影響到我哋衰老嘅速度。老化唔係一種疾病，但係因為我哋身體嘅變化，令到我哋身體弱咗啊，所以好多病都會影響到我哋。嗱，下邊嗰幾格咧都睇到啦，阿胡楓啦，係咪啊？修哥年輕時啊，年老時啦，謝賢好靚仔啦，後生嘅時候啊，靚仔過謝霆鋒啦，隔離就係羅蘭啦。反而羅蘭我自己本身覺得咧，佢年紀大嘅時候仲靚過以前喎。你睇馮寶寶都係啦，我哋每個人都會成長，其實每一個人咧係會唔同嘅。但係點但係點樣去影響到我哋咧？認知障礙症，首先一樣嘢，香港人其實我哋嘅年紀咧，原來都好厲害喎。喺過去好多年咧，其實我哋都排第一，但係即係2021年係第一名，打贏咗日本。日本人咧特登嚟香港取經，睇下點解我哋會贏咗佢哋。咁佢哋一轉完之後咧，就話咩咧？啊，因為我哋成日飲湯水啊，成日飲涼茶啊，所以我哋咧就打贏咗佢哋啦。
咁啊，第二年啦，咁我哋係排咗第二啦，就摩納哥咧就係美國一個地方啦，sorry，歐洲嘅地方咧就係第一名啦，我哋排第二啦，日本排第三，我哋平均預期嘅壽命咧就係85.5歲啦，其實真係好長命啦。以前睇翻以前先，1971年嘅時候咧，男性大概年紀係67.8歲，女性係75.3，而家去到咧就係女性咧就係幾多啊？87.9喎，而男性咧就83.2。你睇到個其實個增幅係好大，因為好多時我哋生活可能好咗啦，物質上可能係豐裕咗啦，另外醫療係比較先進咗啦，好多嘢都可能及早可以知道啦。好啦，醫管局嚟講咧，其實佢咧認知障礙症嘅情況咧，喺2020年，因為未有最新嘅消息啊，咁咧其實有79,400個確診，而喺醫管局度接受治療喎。你諗下，好多咧係第一未知自己有病啦，屋企人未發覺啦，或者係喺私營嘅機構度睇緊啦。另外咧，衞生組織咧2017年發表資料咧，全球咧有5500萬人咧有認知障礙症，每一年大概1000個新症，每3.2秒即係喺世界某一個角落咧就已經有人確診啦，其實係非常嚴重嘅問題。好啦，我就係講過啦，以前幾廿年前叫老人痴呆症啦，其實好多謝高錕教授啊，高校長咧，佢就除咗幫助我哋好多喺個高簽之外咧，當佢有病嘅時候，佢冇收埋自己，佢同太太一齊企出嚟話俾大家聽，佢患咗認知障礙症，當時咧係老人痴呆症嘅叫住。咁後期咧，因為佢行咗出嚟啦，大家都知道，喂，原來佢咁有學識、咁有份量嘅人，佢都患咗病，所以好多人唔敢講嘅咧，都會去求醫啦。咁當時咧，亦都另外一間機構，就係我前任機構咧，就係耆智園創辦咗耆智園，就搞咗一個比賽，就將老人痴呆症呢個病徵求一個另外嘅名。咁呢個中學生咧，就贏咗呢個比賽，就將佢改為腦退化症。咁後期咧，醫管局咧，大部分咧就開始取用一個名叫認知障礙症，比較貼切翻呢個病。台灣地區、國內日本咧就叫失智症，其實係唔同嘅名稱，都係講緊同一樣嘢。咁我呢度咧就用認知障礙症嚟到講。嗱，呢個係腦袋，腦袋就唔係咁嘅顏色嘅，腦袋咧就係肉色啦，係咪啊？好似話齋啊，好多時咧同老人家上堂都俾個圖去睇。咁我就問佢哋啦，誒，喂，個腦係咪咁嘅色㗎？佢大家係咪咁嘅色啦？豬腦咁嘅色㗎嘛？咁佢哋咧都會話翻俾我聽，話個豬腦其實都好似人腦㗎噃。嗱，我將佢分顏色咧，係因為希望你可以分別睇到唔同嘅地方，佢嘅功效、功能係乜嘢。中間呢個紫色嘅部位咧，係啊，咁咧就係咧叫做海馬體。海馬體咧就形成一個新嘅記憶定間同埋定位嘅記憶嘅，就喺嗰度儲嘅。即係我哋學咗新嘅嘢，就會喺嗰度儲啦。我買完嘢記唔記得都係擺喺嗰度啦。我條鎖匙擺咗喺邊，其實都海馬體幫緊用。好啦，而有一個叫阿爾茨海默症咧，就係點咧？佢一侵蝕咧，佢有兩隻物質，呢兩隻壞嘅物質咧，就會侵蝕啲腦細胞，就會喺海馬體嗰度開始去攻擊佢哋啦。咁你諗下，如果當個海馬體有事嘅話，即係話我好多嘢做咗唔記得，講咗唔記得，就可能差到連時與日都會混淆咗，就係因為呢個海馬體出事啦。咁好多時咧，我哋見到嘅 case 大部分60成以上咧，就阿爾茨海默症咧，就係呢度出事。好啦，紅色嗰部位咧叫額葉，就係愛嚟做咩㗎？愛嚟解難啦、情緒嘅反應啦、推理啦、説話啦、自主嘅活動。其實自主活動咧基本上係不自主㗎啦，譬如可能係咩啊大便啊嗰啲嘅情況、便秘啊嗰啲。咁呢一個咧就係病理性嘅，就唔係話我食得菜啊少啊、飲得水少引致嘅。好啦，藍色嘅部分咧叫顳葉，語言、行為、記憶、聽覺。如果你諗下咧，紅色同藍色呢個部分出咗問題嘅話，即係呢啲細胞有時個腦袋控制唔到乜嘢啊，解難啦，解難會出現問題，可能煮飯嘅程序會倒錯晒。我曾經有個老友記咧喺個廚房度煮飯啦，屋企人翻到去見到咩情況咧，就係佢用洗潔精倒咗去當食油，咁一落鑊就係一劈噶啦，係咪燶咗喺度啦？咁啊於是以為自己煮燶嘢啦。其實就係落個洗潔精嘅顏色咧，都比較似食油，佢哋以為係一個食油啦。咁其實咧，佢哋本身嚟講咧係唔明白到啲嘢係點樣用。咁好啦，情緒反應啦。如果患咗額顳葉型嘅認知障礙症咧，其實佢咧本身嚟講好多時會有好多衝動嘅行為或者
言語上咧可能會得罪人多，稱呼人少。我之前有一個老友記咧，佢患咗呢個病嘅，其實佢好好噶，本身好有禮貌，但係佢咧就會不停咁樣講一啲嘢咧，係得罪其他人。好彩當日咧嗰堂咧老人家都好好，好明白佢，咁所以都冇嬲。咁譬如講個例子啦，佢就同我講：喂，你咁肥啊，仲着咁嘅衫咁肉酸㗎？哎呀，真係醜樣到你啊！咁樣講呢啲咁嘅説話，令人難堪嘅説話啦。但係其實我哋明白佢梗係知道冇問題啦。但係如果你諗下喺街嘅話咧，佢挑戰其他人嘅時候就會論盡啦，可能就會得罪人啦。咁又可能會引致唔同嘅爭執啦。咁其實嚟講，佢好好嘅喎。其實佢之後咧，每個人都送幅畫俾我哋喎。佢畫畫好叻，其實係一個好好嘅老人家。但係患咗呢種病咧，就令到佢有啲行為控制唔到自己啦。好啦，哦，你姑娘講書，係麻煩我你大家靜姑娘。咗音先嚇。哦，好，咁啊，另外咯喎，藍色部分啊講咗啦，咁後邊咧係枕葉啦，就視覺顏色啦，頂頭咧就頂葉啦，就各種感覺啊，閱讀。有啲老人家咧，佢讀完之後啲文章，讀報紙，佢隻隻字都記得。嗱，佢唔係阿爾茨海默症，佢隻隻字都記得，但係佢唔明白個意思，聯繫唔到。譬如有一個另外一隻認知障礙症叫做路維氏體。咁路維氏體咧，亦都會影響到腦部唔同嘅部分嘅。咁咧，如果影響到呢一個頂頭嘅頂葉咧，其實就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同埋好多時咧，無論阿爾茨海默症或者其他嘅老友記患咗唔同嘅認知障礙症，大家都要小心佢哋一樣嘢，就係上落樓梯，因為你唔知道咧個腦袋幾時咧去到影響到佢個立體影像嘅時候，佢冇立體感嘅話，即係話佢落樓梯佢睇唔到個級係樓梯，佢以為係平路。好多時就好容易叉錯腳跌倒，咁呢個唔係佢論盡，而係因為乜嘢啊？佢睇唔到3D，佢分唔到3D。你俾一幅相佢係蘋果，然後一個真實嘅蘋果，其實佢分唔到邊一個係可以食嘅蘋果，邊一個係一幅相，因為已經冇咗立體感。啊，腦袋要講咗啦先啦。咁咧，認知障礙症其實係一個統稱嚟嘅，實所有咧係大腦神經細胞病變引致大腦衰退、功能衰退嘅疾病，我哋統稱佢叫認知障礙症，唔係一個正常嘅衰老過程。個腦細胞咧會急劇退化，腦細胞嘅死亡導致腦功能嘅衰退，患者嘅記憶啦、語言理解能力、學習、計算、判斷，甚至乎情緒都會有影響。行為上會有影響，可能有啲人覺得佢行為古怪啊，點解性格咁樣啊，咁多嘢唔同啊。嗱，暫時其實冇一隻真正嘅藥可以完全醫治，但係最近咧，醫院係用咗一隻咧針藥咧，係話可以咧對於阿爾茨海默症嗰兩個蛋白質係可以處理到，等佢唔好加劇個衰退。咁但係呢一隻藥咧係比較貴，係要自己俾錢，仲要咧係定時要做呢一個磁力共振，防止咧擔心佢有呢一個腦出血嘅情況嘅。咁同埋咧，記住喎，呢個病咧就每一個病嘅患者咧，其實佢嘅症狀行為都唔同，因為其實每個人一個獨特嘅個體嚟嘅，佢嘅性格啦、身體健康、社會氣候都影響到。譬如如果患咗血壓高嘅，咁個個都一樣噶啦，係咪啊？何為血壓高啊？哇，佢145喎，上壓下壓咧95喎，好高喎，食血壓藥啦。咁啊降翻落去125、85就好靚啦。嗱，呢一個係同一個年紀嘅人。可能醫生就要求係咁，年紀大啲可能135都正常嘅上壓，可能下邊90都正常嘅。嗱，呢個就係佢同年紀大概嘅平均嘅血壓。但係你話有冇認知障礙症可以平均佢哋都係咁？冇，完全冇。阿陳大文同陳小文如果有病嘅話咧，大家都會係唔同嘅嚇，大家都會係唔同嘅。去到呢度先嚇，咁啊去到啦噃。我其實咧認知障礙症係有好多好多好多種嘅，數之不盡咁多種。但係最普遍嚟講，我想講頭嗰4種：阿爾茨海默症啦、血管性嘅認知障礙症啦、路維氏體同埋呢個額顳葉型嘅認知障礙症。嗯，唔好意思嚇，睇下發生緊咩事先。好，咁咧。
阿爾茨海默症啦，你等等下，有人入。麻煩啱啱入嚟嘅屋企人咧，首先靜音啦。另外咧就將嗰個名顯示咧，就係顯示翻老友記嘅名，但係中間咧幫我查一查，譬如陳大文咧就可以寫陳 X 文啦，嚇，因為都要點名嘅，麻煩晒。好啦，另外咧就血管性嘅認知障礙症啦，路維氏體亞列乙型認知障礙症，詳細講下先。嗯，等等下，要整翻細個先。好，咁咧其實咧。講個阿爾茨海默症先，咁其實係最常見嘅認知障礙症嘅種類，佔香港大概係65%，女性係比較普遍嘅，進程係慢啲，最早見出現嘅症狀咧就係短期記憶、儲存一啲資料、學習新事物出現困難。我之前曾經去過一個老人家屋企喺華富村，咁佢同孫女住嘅，咁咧有兩個雪櫃，咁我同職業治療師一齊上，咁咧就打開咗個雪櫃之後咧，職業治療師叫我過嚟睇睇。裏邊原來咧係全部擺晒雞蛋，佢係買完之後唔記得又再買，買完之後又唔記得再買，佢咧就自己同我哋講啦，其實唔係好多噶咋，我同我孫女兩個都食雞蛋，但係其實嗰度啲雞蛋咧起碼有街市買嗰啲一排咧，起碼有20-30排，咁你其實可以睇到，其實阿孫女同佢係食唔到，但係佢又唔想醜怪，就話自己係同阿孫女食得晒，咁你可以知道其實不停咁賣。咁我之前咧幾廿年前，大家唔知知唔知啦？啲雪櫃咧就係咧要溶雪嘅，唔溶雪咧係唔得嘅。嗰啲咧就係叫結冰雪櫃。嗰陣時咧，我同學咧，中學同學，我媽媽咧成日唔見鎖匙，咁我朋友成日都要去換鎖匙，成日都要配鎖匙。最終咧，因為冬天啦，咁於是乎點啊，就會咧溶雪啦，幫阿媽大清潔咯喎。大清潔嘅時候咧，就發現哇，原來啲鎖匙係喺晒邊度啊？喺晒結鎖冰嘅冰箱嗰度，媽媽係完全唔知，就擺咗落去就閂咗雪櫃門啦。但係對於我哋嚟講係唔合情唔合理，但係就係會做咗呢個情況出現啦。嗱，好啦，而家睇睇呢個腦袋先。左邊呢個咧，你哋望住熒光幕嘅左手邊咧就淺色啲啦，係咪？右手邊嗰咧就深色啲咯喎。咁你喺個心裏邊啊，我見唔到你哋啦。咁啊，你估下啦，邊一個正常啦？左邊嗰個係正常嘅腦袋啊，因為右邊就係正常嘅腦袋咧。3秒，好啦，心有答案咯喎。其實咧就右邊嗰個咧，深色嗰個先一個正常嘅腦袋。點樣睇啊？你見到左邊嗰個咧，中間個窿窿咧係咪好大啊？右邊個窿窿係咪細啊？其實點解啊？佢啲全部啲細胞喺度萎縮啊。當佢萎縮嘅時候，越拉個窿就越大，係啦。而正常個腦袋個窿唔係咁大嘅，中間嗰度。另外見面到咧，嗰個腦袋咧啲顏色咧，上面嗰層咧係深少少色嗰隻咧叫灰色物體。咁同埋睇唔睇到個折痕係好多㗎？其實我哋個頭唔係好大，但係當個腦袋攞出嚟鋪平嘅時候咧，係個面積係好大，因為就係用一啲摺令到佢好多細胞可以喺裏邊。當佢一路萎縮，一路俾一啲呢個阿爾茨海默症咧，有兩個物質啦，就喺度蠶食佢啲腦細胞嘅時候咧，於是一路萎縮咧，就一路細，所以咧你見到摺痕咧越嚟越少，即係話佢可以用嘅範圍就越嚟越少咯喎。而呢兩個物質咧，就係前結同埋斑塊，叫做 plaques and tangle。喺你右手面嗰幅圖咧，就係一啲唔正常嘅腦細胞，而俾呢兩種物質咧係蠶食咗。咁另外左邊嗰個咧就一個正常嘅腦細胞，你見到好似蝌蚪長長條尾咧，其實呢啲咧就運送緊我哋嘅信息去唔同嘅部位。咁你睇唔睇到右手邊咧已經冇咗好多好多嘅正常嘅細胞，得翻一啲唔正常嘅細胞，就可以多謝呢兩個物質去侵害我哋，令到我哋咧啲細胞係死亡啊、萎縮。好啦，阿爾茨海默症通常嚟講咧，就話有7個階段嘅。第一個階段嚟講咧，表現都正常嘅，大家可能唔察覺㗎，可能只不過間唔中，哎呀，我唔記得咗啊，約咗你，哎呀，唔記得咗啊，或者去喺茶樓出嚟，去完洗手間揾唔到個位，啊，要諗咗一陣，揾咗一陣先揾到，甚至乎朋友入你過去先揾到，啊，咁呢個係基本上係好初期，好初期。咁到第二個階段嘅時候，有輕微嘅認知記憶力衰退，有少少記憶力下降。
熟悉嘅名字詞語可能叫唔到，譬如可能我想去邊間戲院啊？咧嗰間啊，邊間啊？咪就係平日我哋去嗰間咯。佢講嚟講去都講唔出間戲院名，其實可能就係患咗初期嘅阿爾茨海默症啦。另外啦，去到第三個階段嘅時候，就算佢做緊嘢咧，都出現一啲工作上嘅問題，計劃啊、組織能力下降啦，家人開始啦就會發現佢有啲問題，可能點啊？俾錢俾錯錢啦，計數又錯啦。好多日常生活你平日好熟悉嘅嘢，佢都會唔記得或者唔識點做。但去到第四個階段咧，就一啲較複雜嘅事情嘅時候有困難啦，沉默寡言啦。點解啊？擔心自己講錯嘢，又揾唔到詞語，於是乎又好擔心懷疑。我明明嗰日屋企咧，我去銀行攞咗3000蚊嘅，翻咗屋企就唔見咗啦。死啦！係唔係我新抱偷我嘅咧？啊，係咪我老公偷我嘅咧？係唔係我個工人偷我錢咧？就變咗好多懷疑心啦。喺嗰度咧嚟講咧，就自己好驚啦，都唔知自己發生緊咩事。去到第五個階段咧，就更加大嘅衰退啦。一啲日常嘅工作，譬如好簡單嘅，可能就係我打電話，可能我就唔識用啦。尤其是啲新嘅電話係咪啊？功能咁緊要，新得咁緊要，我攞住電話都唔知係電話，都唔識用。甚至乎咧，有啲洗手間咧，啲洗手盆咧，個出水位好先進噶嘛。有陣時我哋咧都要咧研究下先至知道啊，原來係掂呢度先出到水啊，揩呢度先出到水。佢哋根本可能都唔知嗰個水龍頭。因為同佢哋以前嗰個唔同，好多之前咧我去講書啦，咁咧講書嘅時候咧，因為我前機構咧，咁就一啲中產以上講書，咁咧就有一個屋企人咧就話啦，佢好嬲阿媽唔沖涼，咁我就問佢媽媽唔沖涼啊？係啊，佢唔沖涼，淨唔沖啊，完全唔沖，唔係，佢用個水桶揾個殼不離沖，咁我話佢有沖喎。咁樣唔乾淨噶嘛？你知唔知啊？因為我阿媽咧而家身體差咧，我特登幫佢咧打咗個廁所啦，用咗唔知幾多10萬咧，就裝咗啲好電子感應啊，好多好多嘢去下去就可以處理到好多嘢噶啦咁。佢唔沖喎，咁我就問佢啦，其實你係嬲緊媽媽唔用你好多錢整嘅廁所啊？一話其實係你係嬲佢唔沖涼咧？咁佢諗咗一陣，佢喺度笑微笑，佢就話其實啱，其實我係嬲佢唔用我嘅嘢。但係李姑娘唔係喎，水桶真係唔得㗎喎，沖涼唔乾淨。我就問佢啦，咁一桶水沖唔乾淨，2桶水咧，3桶水咧，4桶水得唔得？用個10桶水得唔得？撳到乾淨。咁佢又笑，佢話係嘅。咁我話其實個問題咧，媽媽係已經唔識得用一啲新嘅科技，佢只係會記得翻佢以前後生嘅時候，60幾年代、70幾年代，如果大家都以前都喺個時代出現嘅時候咧，都知道啦。以前有冇咁嘅水花灑啊嗰啲啊？有錢人可能有，大部分嘅人尤其是住徙市區嗰啲係點啊？都係攞桶水係咪啊？揾個殼，然後點啊？筆水沖涼嘅啫嘛。咁於是我就同佢講啦，如果你嫌阿媽個桶唔夠大，買個大啲嘅桶啦。我話嗱，唔好又去貪靚買啲咧雙瓷啊、雙花啊嗰啲咁嘅桶啊。我話買一個咧，即係紅色嘅。以前咧，我哋嘅時代咧就紅 A 牌，而家唔知有冇啊。咁你紅色佢哋虛嚟講咧，就佢覺得就紅 A 牌噶啦嘛。咁我話嗱，一個桶10公升唔夠，買個30公升嚟。咁你就會大大個桶俾佢慢慢沖咯。其實咪解決咗個問題咯。問題唔係佢唔肯沖涼，問題佢係唔識用你新嘅嘢去沖涼啫嘛。咁佢明白咗之後，佢就話好，我就揾一個大桶俾阿媽沖啦。好啦，去到第6個階段嘅時候咧，可能唔記得咗自己身份啦。可能突然間咧，我有個 case，有啲老人家就係啦，嚟到上堂嘅時候唔係呢度啊，因為呢度上短時間，另外一個機構咧上足1日嘅。咁突然間晏晝咧，佢就趕住要去收工啦，就要去咩啊？走啦！因為我要煮飯俾阿女食啊，女要翻下晝班。其實咧，阿孫咧而家已經係大學畢業添啦，何來阿女會下晝班啦？係咪啊？咁你點同佢講啊？你阿女而家咧已經係人哋阿婆啦，喂，你冇理由啊，係咪啊？即係點會啊？你使乜啊？千祈唔好咁樣去同佢去爭拗，反而係應該確認佢嘅情緒，可能就會同佢講咩啊？啊，你個女以前咧讀邊間學校㗎？佢中意啲乜嘢㗎？讀書叻唔叻啊？最叻邊科啊？同佢傾翻阿女。或者如果佢話俾你聽，佢要去揾佢阿媽飲茶，其實佢已經90幾歲噶啦，媽媽已經過咗身噶，咁你點啊？你話俾佢聽，唔係阿媽死咗噶啦，你都90幾歲啦，唔會咁同佢講，而係話俾佢聽，誒，媽媽嚟接你啊，媽媽
啊，係咪好錫你㗎？媽媽點嘅樣㗎？啊，以前佢哋咪着旗袍㗎？佢湊你放學啊？佢通常點樣㗎？煮啲咩俾你食啊？同你食啲乜啊？同佢重溫佢同媽媽或者自己仔女嘅開心嘅片段，分散佢注意力之後，可以帶佢做一啲唔同嘅嘢，令到佢唔好再喺度記住自己要走。但係我就曾經試過有一個 case 咧，咁我哋嗰日咧就新收佢嘅，就唔係呢度啊，又係另外一機構翻日間中心咁。咁佢咧嚟到咧，佢係一個醫生，外科醫生，咁啊退晒休啦，80幾歲啦。咁佢嚟嗰日咧，佢打晒呔，夏天嚟嘅短袖恤衫啦，打呔啦，攞咗公事包喎。咁佢去到11點零鐘啦，12點鐘開始食飯嘅時候，佢就要走啦。咁我哋話唔係，你唔好走，我哋未夠鐘啊，我哋揾架車車你。佢話俾我哋聽咧，唔係㗎，我要去開會。我哋全世界都唔信佢，因為點解啊？80幾歲仲開咩會咧？係咪？我哋問佢你開咩會？我哋醫生之間要開會嘅。我心諗退咗好多年啦，係咪啊？大家都唔信喎，最衰仲要揾咩？揾阿女揾唔到，佢熄咗個電話，佢覺得好 relax 啊，擺咗阿爸喺度，熄咗個電話啦，死啦！揾嚟揾去都揾唔到，於是乎佢就發脾氣啦，話我哋禁錮佢，唔俾佢走啦。最終好彩揾到阿女，原來阿醫生真係要去開會。原來開咩會呢？原來係一班退晒休嘅醫生呢，佢哋每個月都有聚會嘅。所謂嘅醫生會呢，其實係佢哋嘅聚會。咁呢，但係因為我哋以為佢係一個認知障礙症老人家啊嘛，一定係時間錯亂啦，哎呀混淆咗啦，所以就做咗啲好愚蠢嘅事就係我哋啦。就係我哋同我啲同事做咗愚蠢嘅事，就以為佢講假，原來人哋講真嘅。所以記住唔好因為一個人患咗一個病之後呢，我哋就判斷咗佢冇能力，或者係講啲嘢樣樣都係假。我哋真係要尋 fact check 啊，要尋根究底，究竟係發生緊咩事，先至好決定人點樣去再做。好啦，去到好晚期嘅時候啦，大家可能都會見到啦，失去咗語言嘅能力啦，完全失禁啦，混淆時地人啦，動作會僵硬啦，坐成日都瞓喺度啦，坐輪椅啦。但係喺呢個階段咧，記住喎，就算佢自己唔講嘢咧，你都要不停同佢講嘢，因為點解咧？你唔知佢收唔收到，你真係唔知。或者有一日佢收到咧，嗱好耐以前咧，咁我咧有一個老友記啦，咁佢淨係識普通話同埋英文嘅，即係我唔識普通話，我次次見親佢都晚期噶啦，我次次見親佢都讚佢啊，Professor，you are handsome，啊，you are very handsome，次次見親都講嘅。有一日突然間佢同我講，佢望住我係連結緊㗎，即係大家連結緊嘅，即係大家都望住對方嘅，即係佢唔係同憑空氣講嘢，佢同我講 thank you。跟住我哋好開心，佢講完 thank you 之外咧，佢又唔連結到啦，又唔知去咗邊一度啦，嗰個目光。咁跟住咧落到去見到太太嘅時候，我話俾佢聽，哎呀，阿太太啊，佢咧今日同佢講 thank you 喎。工人姐姐話係啊，佢今日同阿李姑娘講 thank you 啊。太太就話，哎呀，佢好多年都冇同我正式面對面，即係眼對眼咁講嘢啦。咁嗱，所以記住唔好放棄。另外一個老友記又係啦，我哋喺架 lift 度喎。咁佢未衰退到咁衰退嘅時候咧，其實我好錫佢，佢又都錫。話有陣時人嘅關係好得意喎，有啲連結啊嚇，即係大家比較投緣啲。咁又係前機構，咁我哋咧就由住宿嗰個房間咁落去日間中心嗰度玩啦。咁基本上咧落到去嘅時候，喺個 lift 嗰度，因為 lift 都比較大，因為可以成張床入。咁咧我就行去左邊度講，喂，阿如早晨啊，佢擰去右邊喎。我咪行去右邊咯，叫佢咯，佢又擰去左邊。哦，你做乜咁對我啊？嗱，平日佢已經唔識講嘢噶啦，突然間佢同我講整蠱你啊！哇，嚇到我同我同事好開心，唔係嚇到好驚，嚇到好開心。因為當一個老人家完全失去言語能力，突然間可以同你講我整蠱你，又 make sense 嘅喎，佢真係整蠱緊我嘅喎。咁其實係非常之好嘅反應。但係如果你試下我哋乜都唔做，以為佢唔聽唔講就唔做嘅話，我哋點會可以令到佢有一粒字或者兩粒字出到嚟呢？好啦，有啲新加入嘅朋友咧，又係啦，同埋有啲舊朋友都係喎，未改名啊，因為唔好意思啊，我要要 check 嗰個 attendance 啊，咁麻煩大家咧都幫我啊，喺嗰個名字嗰度咧改翻老人家嘅名，但係唔好全名，可能就係陳 X 文或者李 X 明咁樣啊，麻煩你哋。咁好啦，講完艾氏海默症啦，我哋睇睇個 video 先嚇。
What is Alzheimer's disease? 先等等下，同你分享咗先。Alzheimer's is a slow, fatal disease of the brain affecting 1 in 10 people over the age of 65. No one is immune. The disease comes on gradually as 2 abnormal protein fragments called plaques and tangles accumulate in the brain and kill brain cells. They start here in the hippocampus, the part of the brain where memories are first formed. Over many years' time, the plaques and tangles slowly destroy the hippocampus, and it becomes harder and harder to form new memories. Simple recollections from a few hours or days ago that the rest of us might take for granted are just not there. After that, more plaques and tangles spread into different regions of the brain, killing cells and compromising function wherever they go. This spreading around is what causes the different stages of Alzheimer's. From the hippocampus, the disease spreads here to the region of the brain where language is processed. When that happens, it gets tougher and tougher to find the right word. Next, the disease creeps toward the front of the brain, where logical thought takes place. Very gradually, a person begins to lose the ability to solve problems, grasp concepts, and make plans. Next, the plaques and tangles invade the part of the brain where emotions are regulated. When this happens, the patient gradually loses control over moods and feelings. After that, the disease moves to where the brain makes sense of things it sees, hears, and smells. In this stage, Alzheimer's wreaks havoc on a person's senses and can spark hallucinations. Eventually, the plaques and tangles erase a person's oldest and most precious memories, which are stored here in the back of the brain. Near the end, the disease compromises a person's balance and coordination. And in the very last stage, it destroys the part of the brain that regulates breathing and the heart. The progression from mild forgetting to death is slow and steady, and takes place over an average of 8 to 10 years. It is relentless and, for now, incurable. Helping your family, friends, and neighbors to better understand Alzheimer's will reduce stigma, improve care, and 好啦，喺呢一個 video 裏邊咧，我諗大家都可以睇到啦。我哋停止咗分享先嚇。原來咧，認知障礙症嘅所謂阿爾茨海默症咧，睇到係每一個步驟，佢逐個步驟、逐個步驟，每一個腦袋、每一個部分，佢會影響到嘅時候，就會出現到一啲唔同嘅症狀。嗱，在座可能有啲老人家咧，即係屋企人咧，佢係阿爾茨海默症嘅。誒，李姑娘啊，點解佢唔係短期記憶有問題咯喎？佢已經開始點啊？有幻覺喎。其實我哋可能咧係當佢有短期記憶嘅時候咧，可能我哋唔為意嚇。咁去到可能後邊嘅時候，佢啲行為開始多少少問題啦，我哋先發現到，咦？點解阿媽成日擺錯嘢嘅？點解買餸哇？買叉燒買咗成3、4斤叉燒嘅？點解咧？原來佢根本就係已經唔記得咗，原來自己買過。咁所以記住咧，有陣時可能佢哋未必會完全咧係好似我哋所講嘅，即係譬如點解隔離嗰個人個爸爸唔係咁嘅？點解我爸爸係咁嘅？因為其實好似話齋啦，每個人嘅個體嚟嘅，佢哋都會有唔同嘅情況。咁所以咧，我哋記住一樣嘢就係
如果有問題咧，記住要睇醫生，要診症，發現佢係乜嘢嘅事情。嗱，仲有我想講咧，因為我今日得個半鐘去講嘅啫，所以其實好多嘢未必可能咧 cover 晒。咁遲啲咧，我都會再講咧，就係講行為問題點處理啊，日常嘅照顧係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咁到時我都會 send 翻俾你哋，到時有興趣可以參加啦。另外，就算無論而家係畢咗業或者未畢業嘅朋友咧，其實基本上如果第日咧喺照顧上面有問題咧，都可以聯絡我。咁你可以用翻你之前聯絡我哋嘅 WhatsApp，因為我哋都唔會鏟咗你哋嘅名嘅。咁咧，你就可以 WhatsApp 到啊，我想揾李姑娘，或者打電話嚟 office 度留言俾我，我會覆翻大家。咁啊，一齊睇下點樣可以幫手面對到老友記唔同情況啦。咁我第二個認知障礙症想講啦，就係中風引致到嘅認知障礙症，叫做血管性認知障礙症。咁呢個大概65歲以上第二常見嘅，大概30% 左右啦。男性較為普遍。症狀、生理、心理、情緒、行為、記憶，其實，咦，佢邊度出事，係就係邊一度中風，嗰個腦細胞出現咗問題，就嗰度會影響啦。咁另外咧，其實同中風啊、心臟病、血液嘅問題好關係好密切。點解呢度男士多咧？因為以前嚟講咧，男士飲酒食煙比較普遍，所以中風嘅機會咧大過女性。但係隨住而家現今世代，我諗大家都好多見到好多女士都食煙啊。咁可能20-30年後咧，其實男女嘅比例可能都比較均等㗎啦。因為點解啊？大家嘅生活習慣都係壞嘅，咁好多時引致到中風嘅情況出現啦。咁啊好啦，其實講咯喎，好多年前，真係幾十年前啦，我做護士嘅時候，咁咧我哋收咗一個病人，咁佢咧就係比較社會上都有地位嘅。咁但係咧，佢出現咩問題，俾屋企人捉咗入醫院咧？就原來咧，佢喺一啲好大嘅會議上面，無論係見到英女王好，見到邊個都好，鄧蓮如又好，邊個都好，佢就會控制唔到去摸人哋啲女士啦。咁個個就以為佢變態啦，開始行為衰啦、好色啦，咁好多負面情緒，好多負面定義落咗嚟。當年咧，1980幾年嘅時候咧，咁嗰陣時未有 CT scan 嘅，未有腦掃描嗰部機。因為多謝當年嘅港督，我唔係好記得佢邊個。咁咧，佢當時有事啊，咁所以咧，香港政府咧就即刻咧就喺外邊咧買咗一部 CT scan，咁就擺咗喺瑪嘉烈。咁咧當時咧呢個老人家咧，即係阿港督用完之後咧，就開放俾其他病人可以申請用啦。咁啊，老人家去驗啦，一照原來咧佢個腦袋裏邊咧其中一個位置積水，腦積水。咁呢個位置就影響到佢咩啊？操守行為操守，所以原來咧佢之所以咁樣做咧，唔係因為佢鹹豬手咗，而係因為乜嘢？佢個腦袋控制佢嘅操守嗰度出咗問題，跟住做完手術放晒水之後，正正常常翻屋企冇特別情況啦。啊，呢啲係處理到。咁啊中風啦，中風好翻之後，可能佢情況穩定啲啦。咁點知突然間又再中風啦，咁又會影響到另外一個部分，或者同一部分嘅話，又會再出現一啲嘅問題啦。呢個就係血管性嘅認知障礙症。好啦，另外一個叫路維氏體嘅認知障礙症啦，1900年初就有個科學家、神經科學家、神經學家 Louis 就發現到有呢啲蛋白質嘅沉澱物。呢個蛋白質沉澱物咧，同正話講阿爾茨海默症嘅又唔同嘅喎。咁呢一個咧就叫 Lewy body。呢個通常咧病發喺啲比較年青40零歲都會有。咁佢出現乜嘢？佢唔係出現短期記憶，因為佢唔係影響緊佢嘅海馬體。佢影響緊佢全部其他唔同部分嘅腦袋唔同部分，可能係紅色嗰匹啦、前額葉葉啦，咁或者係側邊啊，都會影響到唔同嘅地方。咁咧就有可能有幻覺啦出現，會唔開心、憂鬱嘅情緒，情感上咧就會冷漠。有一個好錫老太太嘅老人家，真係好錫嘅，成日咧都係模範丈夫嚟㗎啦。呢個真係患咗呢個病之後咧，有一日兩公婆一齊去街咧，老婆喺後邊撲咗喺度啦，跌到頭崩額裂咧。佢照行，佢自己翻咗屋企，跟住佢哋好嬲啦！啲仔女話：阿爸你咁樣㗎，切！佢跌到自己都識起翻身啦。咁我要翻屋企去廁所啊嘛。嗱，佢完全真係佢唔覺得自己有問題，冇病嘅佢係絕對唔會，佢寧願自己攬住個老婆，俾架車撞咧，都唔會俾老婆受傷。你睇乜都影響到呢一個人，就係因為呢個病。唔知大家知唔知咧？荷里活一個明星叫羅賓威廉士。佢咧原來咧就亦都係患咗呢一個病，
到佢自殺死咗之後，佢哋咧太太先至講翻出嚟，原來佢有呢個病。當佢患咗病嘅時候，佢個行為咧好似人哋咧食咗大麻啊，即係好似咧嗰啲症狀咧，好似人哋咧食咗啲藥物啊咁。所以嗰陣時人哋以為真係咧，哇年紀大咗先去食藥啊，即係可能去拍院啊，諸如此類。原來唔係，原來係患咗腦為視體。咁另外咧，除咗影響到呢樣嘢之後咧，佢嘅專注力啦、動作警覺判斷力咧都會差咗。佢嘅自主神經系統咧，其實一啲唔自主，其實個名係啱相反嘅。自主其實係身體上面係自主唔到嘅。譬如佢咧便會出現一啲唔係食嘢食得唔好啊，唔係唔做運動嘅便秘啦，係控制唔到嘅呢個。坐喺凳會跌咗喺度啦，動作緩慢啦，肌肉僵硬啦，顫抖嗱，呢個好似柏金遜症嘅症狀，所以好多時都有誤會咗，以為柏金遜症。有陣時咧冇仔細研究時候，可能斷錯咗症。咁仲但係有一樣嘢咧，好特別嘅叫睡眠困難，就係點解咧？英文叫 rapid eye movement，中文係動眼期行為障礙，係點嘅情況啊？佢咧就係瞓覺，好似我哋發夢，發夢嗰陣時咧，其實我哋眼眨得好緊要。佢係發夢到點咧？佢發夢到咧，Ben 佢變成一個真實嘅。曾經我有個老友記，太太已經俾佢打到咧出咗去走廊瞓嚇，佢瞓覺發夢可能同人哋咧打泰拳咧，咁啊隔離嗰個就慘啦。咁啊太太搬咗出去瞓之後咧，佢冇改變㗎，佢都照做繼續打，不過打咗落埲牆度。於是你見到個拳頭咧，呢度損嗰度損，就係拳頭都損。咁跟住咧，太太仲話咧，佢曾經試過夜晚黑咧開門出去夢遊咁樣開門出街，咁啊老婆就好驚啦，就點咧就裝咗把鎖，就用鎖匙嘅鎖就踏住佢24小時踏住，咁啊驚個老公走咗出去。但係你都知啦，太太都唔年輕，我就擔心啦，我就同佢講：如果火燭嗰陣時點算啊？你有陣時你急起上嚟揾唔到噶嘛鎖匙。於是我就揾職業治療師幫我再上多一次，咁咧就喺嗰個門嗰度。首先我哋而家氹咗老人家出咗街先啦嚇，唔好俾佢睇住我哋裝。咁咧就裝咗個直恤道門嘅門頂，裝咗個恤，然後揾一啲靚靚嘅裝飾冚住嗰個位。咁啊老人家就唔知道嗰個有個恤。咁有乜事上嚟，太太咧都可以咧一拉個恤就唔使揾鎖匙，唔使有危險。咁但係你睇到其實係好慘，慘係咩啊？老人家唔知係咪啊？而太太好大壓力，因為你隨時都可能有啲意外發生，我瞓瞓下覺都唔知發生咩事。咁一裝咗把鎖，起碼好好多啦。但係嗱，把鎖之後突然間可能一樣嘢喎，佢以為自己起身發夢咧就煮緊九大簋，入咗去廚房佢真係可以嘅喎，開始就煮嘢食啦。嗰陣時咧煮完之後又唔熄火會點啊？咪火燭咯。所以咧第一樣嘢咧就將佢咧，就算唔係佢煮食，我哋都建議佢轉晒電磁爐。嚇，起碼都唔會着火先啦嚇，咁所以好多家居安全咧，我哋都要配合咗呢個病而做。所以點解要知道佢係患咗邊隻認知障礙症咧？唔同嘅認知障礙症，其實我哋嘅照顧方法都會有唔同。嗱，阿爾茨海默症係短期記憶啦，驚佢蕩失路啦，好多驚佢唔同嘅嘢啦。但係路維氏體就驚佢跌倒啦。佢跌倒可以坐喺度咧，並棒就跌咗落地咯喎。咁啊點啊？我哋要建議佢買一啲扶手嘅。咦啊！就算佢跌嘅時候，可能前面有張台咁啊，冚落張台，但係唔會即係就唔會撲咗落地，唔會受傷到嚴重咯。另外一個就額顳葉型啦，之前我都講咗啦，就係紅色嗰部分啦，咁啊影響到你嘅判斷啊、思維啊、邏輯啊、行為情緒啊。如果嗰度出事咧，點咧？咁啊，佢嘅最終症狀都唔係記憶力㗎啦，都唔係影響海馬體㗎，而係判斷力、安排事情咧，本末倒置、優先次序出咗問題。社交有問題，性格有問題，行為言語障礙有問題，可能去到人哋個婚禮咧，就叫人哋節哀順變啊，人死啊，唔好咁樣啊嚇，即係或者甚至乎講咩咧？琴日先好笑，琴日咧就我去教另外一啲同學啦，喺一間學院度，即係我哋香港仔坊會都有個叫 Care College 啊，進修學院，咁啊教啲同學仔嘅時候啦，咁啊講開人嘅性格啦，咁啊講翻啊以前咧我做護士男生嘅時候咧，喺青山醫院咧有個咧護士長咧，佢把口好衰嘅喎，喺佢心目中咧，其中一個護士係最靚嘅，但係唔係有問題㗎，得個講字㗎咋。全部人咧，就算硬靚都好咧，都唔及嗰個姑娘嘅。佢仲衰到點咧？有一日咧，就喺街度咧，就撞到個同事啦，護士嚟嘅，登記護士。咁人哋就同佢先生喺埋一齊行緊街，佢就突然間走去同人哋個老公講：你老婆好醜樣啊，唔夠 Sonia 靚啊，點解娶到佢㗎你？我係你啊，我死咗佢啦咁喎。啊，三唔識七個同人哋個公可以咁樣講嘢，咁啊我去叫見過我啊，係咪啊？咁嗰時你估佢點講啦？喂，肥妹嗰時我後生啊，廿歲出頭。
喂，你咁肥啊，唔夠 Sonia 咁靚，你唔死咗佢，咁我跳樓死咗佢啦，咁我叫我喎。跟住你估點咧？我就同佢講：我阿 Sir 啊，你都好醜樣啊，好老啊，好核突啊，好污糟啊，點解你都唔死咧？如果你唔死，全世界都唔使死噶啦。啊，即係其實你諗下，撩事鬥非，而家諗翻轉頭係喎，馬下手佢都係有呢個病都唔頂嘅喎，佢真係咧把口好臭喎，周圍去撩交打嘅喎。咁但係佢以前人哋話佢又唔係咁嘅喎，咁其實咧，但係因為當時咧冇認知呢樣嘢咧，其實可能有病都唔知嘅。所以其實我哋喺街見到有啲人咁咧，我哋可能俾少少空間佢，可能本身佢係咩？佢真係患咗認知障礙症，所以咧我哋包容多啲。嗱，好啦，講到呢度咯喎，我想分享一條片啦。咁條片裏邊咧，你就見到個老友記啦。嗱，呢一條片咧，佢咧就係新加坡拍㗎，所以佢講啲嘢咧有少少唔係好同嘅啲語言啊。是啊，出現咗少少問題。嗯，誒，請等等下。嗯，做咩要我俾錢啊？唔係呢度上得，唔係呢度，隔離。媽媽，你煮好未？好肚餓咧！我出去買飯翻嚟俾你食下。嚇？你有冇煮飯咩？哦哦，都唔知點解嗰個電飯煲啊，嗰個燈唔着喎。唔緊要，我出去買俾你食。咁我就好快翻啦。快啲翻嚟啦！哦，俾多啲雞飯我啦。好。誒，我唔愛骨㗎嚇，我孫女唔中意食骨㗎。唔該你嚇，多啲雞肉。
啲啊，你話我知邊條路翻我屋企嘅？ Sorry, I don't understand. 啲，唔該你帶我翻屋企啊！你住呢邊？你帶我翻車咯，唔該你啊，我求你啊！得啦，姐，你加油嗰邊。OK。呢度，咩？你帶我翻屋企咯。你住邊度？你帶翻屋企就得噶啦，我個孫啊等住包飯食噶，佢真係好肚餓噶，唔你要該同我講你住邊度嘛？總之你帶我翻屋企就得啦。我個孫真係好肚餓噶，大佬啊，我求下你啦，帶我翻車啦。不如我打電話打你好冇？我翻車啦，唔該你啊！我個孫等住食飯啊，唔該你啊！阿哥啊！Yes, please, I'm starving. Never ate since morning. Mama didn't cook for you? No, she went to buy me lunch. I didn't have to come back. Amma went out and still hasn't come back. Did she tell you where she went?你喺邊度做咩啊？啊，好多車啊！你次金用頭毛甩頭啊？講嘢啊！你喺度做咩？我咁樣啦，先生，我求你，你帶我翻屋企，我個孫女好肚餓。我係你個仔，阿強。阿嫂，你帶我翻屋企，我孫女未食飯，好肚餓嘅，你帶我扯啦，我求你帶我翻屋。你唔好嬲媽媽，你仲中意食飯咧？你都肚餓噶啦，食阿媽，對唔住啊，你有冇事啊嘛？冇事，冇事。
好嗱，咁呢個咧就係分享咗一個 video 啦。咁呢一個拍攝咧就見到一個女士啦，咁佢就煮飯啦，咁佢就話俾阿孫女聽咧個飯煲唔着壞咗，咁所以阿嫲咧就要去買飯俾佢食。咁大家都見到啦，最終咧其實係咪個飯煲壞咗啊？其實唔係喎，係只不過佢冇插掣。嗱，我以前有 case 咧係會點咧？佢哋咧曾經有個老友記咧試過咧就係、佢煮飯啦，你估佢點煮啊？唔係攞電飯煲煮喎，佢係咧走去滗咗啲米之後喺廁所啦，就倒咗落去個座廁裏邊啦，咁然後咧就喺裏邊洗米啦，咁啊好彩真係唔係一個拎翻出嚟食啫嚇，如果唔係就慘啦。咁因為佢哋真係咧，佢唔係特登去整蠱我哋。嗱，我趁呢度仲有大概半個鐘啦，咁我想分享下唔同嘅故事。咁希望喺呢個故事裏邊，你哋會知道一啲危險嘅事情係唔可以忽略嘅。咁另外一樣嘢咧，亦都講下點樣可以保障緊啲老人家嘅安全，係啊，非常之重要。譬如有啲屋企人可能會覺得，喂，佢一生人都唔煮飯㗎啦，唔使擔心啦。治療師建議咧就係裝電磁爐，唔需要啦，佢都唔會入去煮飯嘅。點知死火啦！有一日可能係乜嘢啊？可能就係佢以為自己要趕住煮一餐飯俾阿孫返學食，於是乎就走去煮。咁啊好啦，一啲以為唔會做嘅嘢突然間做，咁就死火啦。咁可能會煲燶啦，煮煮下又唔記得自己煮緊喎，煮煮下突然間就行開咗之後咧，原來着緊火喎，煮緊喎，點知就點啊？夜晚黑就可能放火啦，唔覺意燒咗間屋啦。咁啊，另外一樣嘢咧就會點咧？例如我之前有個 case 啊，咁佢咧就係嗰時就係收證嘅時候，阿女話俾我聽咧，媽媽好論盡。我問佢發生咩事，佢話咧有一日放工翻屋企，見到阿媽個頭咧一撇嘢立實晒，咁啊問佢做乜？佢話我洗頭咧，洗完頭就係咁啦。咁啊，原來阿媽攞咗阿女細嗰樽新髮水咧，倒晒落個頭度，咁我啲一撇咧就係新髮水嗰啲咁嘅新髮水啦。咁阿女好唔開心，咁我就安慰阿女，我話嗱，其實大家有兩樣嘢，第一樣嘢咧好感恩，廁所好多危險物品噶喎，廁所有咩啊？漂白水、通渠水唔同嘅嘢，我話如果唔覺意倒咗啲漂白水落個頭度，咁就死火啦。所以第一件事，將所有廁所危險嘅物品，譬如所有清潔嘅洗廁所嘅嘢啊，漂白水啊、通渠水乜都好，揾個地方收起佢先，遲啲咧就可能揾個櫃裝把鎖鎖住佢，唔好俾佢攞到。咁另外一樣嘢啦，就曾經咧有個朋友咧，咁啊打電話俾我，咁佢就喺西營盤嗰度咧，就係一間餐廳老闆娘啦，好多時去食嘢。Maria 問，我想問下你點啊？咁我咩事？原來佢咧有個街坊喺嗰度住咗30幾年，你都知道西環嗰邊咧，嗰啲海味鋪嗰邊啲屋咧，都係一啲單棟屋嚟嘅啫嘛。屋苑就話間間座座都咁似撈亂啦，可能睇漏咗一座二座係咪？但係單棟屋冇理由嘅啩，住咗30幾年。原來嗰個女士咧就走咗落街買嘢，喺樓下兜咗3個幾鐘頭，兜嚟兜去都揾唔到屋企門口。好彩佢冇搭車。咁跟住咧就有個街坊咧，嗰啲鋪頭嗰啲售婆就問：喂，你做乜鬼喺度行嚟行去，行咗咁耐，你騰嚟騰去做乜啊？佢先話俾人哋聽，我唔識得翻屋企，揾唔到門口。如果佢唔係咁嘅話咧，真係唔知去咗邊。香港話大唔大，話細唔細，真係揾唔到就係揾唔到噶啦。咁咧，另外咧，我以前嘅機構咧有一個老友記咧，佢就係一個退休嘅警員嚟嘅。當時佢60零70歲，佢咧你等佢唔講嘢咧，其實你唔係好覺得佢有問題。當佢講嘢嘅時候咧，你都知道佢有少少問題。咁啊，認知障礙症嚟嘅，佢都係阿爾茨海默症嘅做，佢都係患咗阿爾茨海默症。佢好硬頸，佢咧就啲身份證啊、回鄉證全部都係要自己帶，唔俾阿女帶回鄉證。當年好彩冇咁多個關卡，嗰陣時2018年左右啦，冇咁多關卡。佢全部關卡都去過晒啦，真係基本上佢要過關返大陸。咁啊死火啦！入咗大陸真係更加難揾啦，係咪？但係好彩啲關員叻，同埋好彩嗰陣時咧就唔係用嗰啲電子咧，就咁啊噗一聲仔對住個鏡照一照咁可以過關嗰隻，就一定要人手過關。啲關員發覺佢唔對路，有啲問題，於是乎咧就唔俾佢過關。如果唔係咧，返咗國內真係唔識揾佢啦。咁有一日咧就點咧？佢就夜晚黑打電話俾工人姐姐，因為佢同工人姐姐住嘅啫。佢就話啦：我今日咧唔返嚟啦，有啲事我唔返嚟。咁啊收線啊！
咁啊打俾佢咧又唔聽。咁其實佢中意行山嘅，所以第二日我哋都估佢應該上咗山蕩失路落唔翻嚟，好彩咁啊冇跌咗落去啊，冇任何嘢。佢應該喺山上面過咗一晚，因為第二日落嚟咧，佢仲叻到走去街市買梳蕉，扮係飲完茶買梳蕉翻去，唔俾人知道佢蕩失路。跟住，但係見到佢咧又曬到黑掹掹啦，嚇嗰度又損啦，嗰度又刮損啦，嗰度有好多蚊爛啦。咁你可想而知，佢琴晚究竟去咗邊咧？咁好彩，第二朝早應該係天光嘅時候，可能佢識落山啦，又可能有人幫咗佢啦。咁所以咧，我都同職業治療師講啦，麻煩大家，如果老人家仲識行意思係咩？佢可能督住丫叉行，扶住張凳行，佢出街根本行唔到噶啦，要攞輪椅。你唔好理，都要同家人講點樣可以有一個遊走裝置防走失，同埋煮食。就算你哋覺得唔重要，但係你真係唔知意外嘅嘢，唔怕一萬，最怕萬一。所以我哋慎防所有嘅意外發生。好啦，第一個家居安全咯喎，第二個照顧上面就係啦，阿老友記仲可唔可以銀行攞錢啊？嗱，而家咁多騙案，你哋要諗咯喎。如果佢仲有十零廿萬喺個銀行戶口度，而佢又自己可以攞錢，甚至會有卡嘅話，咁你就要諗下點樣去幫佢防止被騙啦。嗱，之前咧我喺另外即係喺依度啊，唔係另外機喺依度喺華富村有個老人家，平日咧佢咧就算戴住耳機咧同佢講嘢咧都要好大聲，佢唔係收得好清，聽電話唔好講啊，佢連電話聲都聽唔到。阿女話俾我聽，有一日電話響，佢聽到喎。人哋講嘢，佢聽到喎，居然嗰個人就佢捉咗佢個孫，要攞45000蚊贖翻個孫，佢真係去銀行攞錢贖翻個孫。當然呢個係騙案啦，唔好講45000啊，450都唔抵係咪啊？咁所以你要諗下，我點樣可以令到老人家嗰啲錢可以安全呢？嗱，另外咧就係咧，我之前做機構嘅時候咧，我曾經去探訪過一個老人家，非常有錢，有錢到個情況咧就係佢住九龍塘，佢唔係一間別墅，佢係幾間別墅，然後揾個嗰啲石圍牆咧圍咗嗰幾間別墅就係佢屋企啦。咁嗰度咧，咁啊女咧就喺度啦，咁啊佢其實爸爸就係第二代嘅創業人，佢個爺爺創業，但係爸爸同阿叔佢哋嗰啲咧就真係打江山啦。咁咧，跟住咧，我就同佢講啊，爸爸嘅簽名仲有冇效啊？當年爸爸90幾歲，跟住佢話：哎呀，我早啲識你就好啦，Marian。我話點解啊？佢話你知唔知咧？因為咧，爸爸係我哋嘅創辦人、創業人，所以其他職員咧都唔知有病嘅。爸爸日日都照翻工，而佢啲人咧照俾文件去睇，照俾文件去簽。有一日，阿大秘書就嚟揾阿二小姐，因為嗰係二小姐。二小姐啊，我哋唔知湖南湖北，我唔記得咗啊。嗰間製衣廠咧開咗啦，機器賣晒，請晒人啊，係爭你哋上去剪彩咋？阿二小姐就問我幾時又有上面開廠啊？唔係你老爺簽㗎，老爺話要喺上面開間廠啊！嗱，真人真事，簽晒開晒廠，阿二小姐真係要焗住上去剪彩啦，因為你唔可以乜都唔要㗎嘛，我用咗幾多錢？咁你諗下啦，佢就好多好多好多錢啦。係咪？可能係佢身家嘅某一部分，但係諗下喎，45000對於一個老人家嚟講，我哋又唔係首富，係咪啊？好多錢噶咯喎！你諗下，就算你攞長者生活津貼，佢要儲到45000都要儲10個月啦。咁我哋就要學下點樣可以保障佢。譬如可能咧，你要同佢開聯名戶口啦，如果可以的話，就要兩個人一齊簽名先至可以攞錢啦，唔可以用卡啦。呢啲一定要做咗佢先啦。譬如佢哋嘅電話唔可以有任何裝置。有一次啦，問老人家。唔係一次，我次次上堂都問下佢哋嘅特登。喂，你哋咧八達通有幾多錢啊？哇，有個話俾我聽2500喎。跟住我哋個個咧群起，所有老人家都同佢講：你唔好啊，跌咗就慘噶啦，你唔好有2500啊。通常大部分咧都係少過500嘅啦，咁都仲可。咁嘅話就算跌咗咧，起碼基本上咧俾人執咗咧都係幾百蚊。同埋千祈唔好連結咧，你自動增值。嚇，唔好做啲咁嘅嘢，記住。如果唔係咧，你係驚咗唔見咗八達通之後咧，可能咧就不停俾人用咗好多錢。嗱，呢啲要保障佢哋啦，錢銀啊、家居安全啊、走失啊，嗱呢幾樣嘢真係照顧上面咧要多多留意。咁另外一樣嘢啦，就係乜嘢咧？就係佢哋本身食嘢。咁最近大家都應該有聽過肌少症係咪啊？因為其實2年前開始，我已經教老人家爸爸媽媽上堂嘅時候咧，我已經講啦肌少症。因為好多時我哋長者咧啲牙齒唔好啊，就算假牙可能食嘢咧佢都未必覺得好。
好多年前嗰陣時，我做學生啦，喺葵涌醫院喎，咁有個交易中心咧，就病人煮嘢食賣俾病人嘅，咁啊職業治療師咧就做睇檔嘅。咁嗰陣時咧，我哋做學生咧就要巡嘅。咁啊去到巡嘅時候，見到個阿伯咧好開心攞住兜公仔麵啦、餐蛋麵，好開心震下震下坐低咗啦。坐低喺度之後咧，我驚佢跌啊嘛，所以我喺隔離扶住佢，咁啊坐低咗之後，你知唔知第一樣嘢做乜嘢啊？佢好開心啦，流口水之餘，第一樣嘢就除咗棚假牙食。我話做乜你要除咗棚假牙食啊？佢話咁先至好味啲㗎咁。嗱，而家好多種牙啦，咁啊當然好咗好多啦。但係我想講啦，但係因為始終咧，佢哋嘅吞咽嗰個嚼嗰個能力未必咁強，所以咧好多時可能佢食肉咧第一噦渣啦。就算唔係因為牙咧，好多時認知障礙症後期啲咧，佢哋好興噦渣㗎。咁啊，跟住咧食下食下唔噦渣噦渣，一路差就可能唔食嘢。咁基本上嚟講咧，如果你少咗蛋白質啦，又唔食雞蛋，又唔食其他嘅嘢咧，咁就會點啊？肌肉就會流失。第一樣嘢要增加翻蛋白質。第二，其實肌少症同呢個骨質疏鬆性有少少似，就大家都需要乜嘢啊？需要維他命 D3，D 係 D3，加陽光，加蛋白質，加啲負重嘅運動，咁先至幫佢哋增加翻啲肌肉量。係啦，所以大家都留意老人家呢個飲食啦。咁好啦，淨係講樣嘢啦，照顧上面仲有乜嘢啊？便秘。嗱，便秘好多時我哋就話啦，除咗正話講咧嗰種啦，類維士體嗰種便秘好難搞，即係要靠真係要靠食藥，食多啲纖維係唔得嘅，因為佢唔係因為唔夠纖維唔夠水。咁好多老人家我都上堂都問啦，飲水飲幾多啊？哦，我飲好多㗎，飲幾多啊？4杯啊！除咗真係醫生話佢因為腎功能嘅問題唔可以飲咁多水之外，麻煩大家真係基本上6至8杯水係啦，同埋咧最緊要佢啲尿要清，唔好濁。點解咁講咧？如果你食菜食咗好多纖維，你唔飲水係衰過你唔食菜，因為纖維係需要水分去滋潤，然後先至喺個腸裏邊蠕動，方便大便嘅情況。如果你諗下好多纖維冇水去滋潤佢，啲纖維喺裏邊硬，咁其實更加令到便秘嘅情況更加嚴重。另外，除咗飲水啊、食菜之外咧，如果真係都解決唔到咧，醫生開一啲通便藥都係必須嘅嚇，咁啊唔擔心啦。但係最緊要做咩啊？仲有做運動，同埋個運動咧，其實我發現咧，唔係淨係行路喎，原來上半身嘅牽扯，譬如咁樣舉高手啊，做嗰啲啦。呢啲八段錦啊、提手啊，做呢啲運動咧，將自己嘅身體上半部咧拉伸下咧，都對啲腸嘅移動係好好。初肚仔又係啦，係一個好好嘅功能啦。咁所以嗱，大便係除咗要食纖維，要飲水，要做少少運動，咁先至幫到老人家。真係唔得咧，就同醫生講啦。基本上咧，我除咗一個護士之外咧，我都係一個照顧者。我媽媽而家已經係晚期認知障礙症㗎啦，佢經歷嘅行為問題咧都不少㗎，係完全不少㗎嚇。咁但係咧，我一個人咧係處理唔到嘅，就算我點樣專家好啦，我都係處理唔到，因為咧得你一個唱獨腳戲咧，仲有喎，我係佢邊個啊？我係個女啊嘛，係咪？講嘢大聲啲，嗱，佢有認知障礙症㗎喎，但係佢唔係代表佢懵㗎喎。當你大聲啲嘅時候，佢就會嬲啦，唔開心啦，唉，你惡啦，因為點解啊？因為你賺錢養我啦，我冇用啦，哎呀死啦，更加死多兩錢重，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千祈唔好同佢咧單打獨鬥，一定要揾人幫，一定要有人幫手處理。譬如好似以前咧，咁我住屯門區嘅時候咧，咁啊保良局咧就係上門服務，佢哋好好啦。咁有一次咧，我媽媽咧就整親隻手啦，佢哋即刻咧就借埋晒所有，我當時媽媽未需要輪椅啊。咁佢即刻咧就借一架輪椅俾我，方便我同佢出入啦。咁又幫我裝扶手啊，裝好多嘢啦。所以其實我哋咧需要一啲服務幫手，真係要需要嘅。咁所以一陣咧，阿鄭姑娘都會介紹一啲服務啦。咁如果有啲其他嘢咧，遲啲我都會俾啲資料你哋喺 WhatsApp 度。如果有需要，記住提我，問我攞翻一啲資料。譬如 St. James 嗰邊啦，有啲服務啦，有唔同嘅機構都有啲服務嘅。咁另外一樣嘢啦。我媽媽都試過好多人驚嘅，多人驚到點咧？佢咧就中意咧就係、做家務啦。當年咧佢都仲係咧可以篤住支3腳叉就行到嘅，而家就要4腳架啦。而家就真係差咗好多。尤其是前2年經歷咗一個大病啦，咁更加差。咁基本上嚟講咧，有一日咧我翻屋企打開道門啦，見到佢喺露台嗰度咧就擔張凳，我露台冇欄杆嘅。所以咧，佢一跌就跌咗落去6樓，跌咗落去噶啦。咁我見到佢企咗喺張凳度喎，我唔敢大聲嗌，我驚佢一嗌佢都望我咧，一轉身就失平衡。
我靜靜雞真係驚到好凄涼話你聽，我驚到好緊要，我慢慢行埋去捉住佢扶住佢，你做乜啊？佢話俾我聽收衫，唉嚇死你！原來佢咧就趁工人姐姐行開咗咧，出咗去接我侄仔咧，就自己走去做家務啦。因為佢覺得自己冇用啊，佢成日覺得自己咧負累人啊，於是乎就想幫手。其實佢出發點係好啊，想幫手啊，但係佢唔明白到自己嘅能力咧做唔到。同埋會危害到佢自己。當佢衰咗嘅時候，我哋就慘啦，係咪啊？咁所以咧，好多時咧，我哋咧就會點啊？發脾氣啊，猛啦，嬲啦。譬如我咁資歷深啦，我都會發脾氣啦，都會炳佢啦。炳完之後咧，自己就好嬲自己啦，冚頭埋牆啦，做埋晒啲後悔嘅嘢。所以咧，我而家唔會做一啲咁愚蠢同佢咧相輸嘅嘢。我咧就將自己轉變。譬如發生咩事咧？嗱，當日咧佢仲叻㗎嘛，三腳叉。佢咧就中意去廚房幫手洗碗啊！姐姐放假嘅時候就去洗碗咯喎，非常之好啊！佢洗得好乾淨，但係最後尾咧，佢攞條地布咁嘅物體咧嚟抹碗，我唔知喺邊度攞翻嚟。抹咗之後，我當然見到就恐怖啦，我就發脾氣，我搞錯啊！攞條咁嘅布抹碗，於是乎佢就嬲時，我又嬲。其實佢出發點係因為我翻工辛苦，佢希望可以幫到我，但係就係因為佢嘅認知能力差咗。我媽以前煮嘢食好叻㗎，一個好叻嘅人係天才嚟嘅，但係咧，居然可以用條地布抹碗啦！我嬲時佢又嬲，啱啱同自己講點解要嬲咧？第一，佢出發點係好嘅；第二，其實洗碗好好運動㗎，佢洗成半個鐘㗎，咁啊企喺度係咪企半個鐘啊？嗌都嗌唔到佢企半個鐘啦，企半個鐘幾好啊！第二，洗碗喎，一啲手腳協調嚟㗎嘛，係咪啊？好好認知訓練。個問題就係最後尾個步驟啫嘛。咁於是乎你估我點咧？我就多謝佢，感激佢洗碗啦，讚佢洗得乾淨啦，非常多謝你啊！哎呀，我又唔使咁辛苦啦，即係放假媽媽你真係好啦。跟住讚完佢之後，佢攰㗎啦嘛，咁咪陪佢入房瞓咯。咁啊放咗佢入房之後，開埋佢電視，閂埋佢道門，佢乜都聽唔到啦，係咪？跟住我就入廚房，閂埋道門，洗多一次。但係其實應該感謝佢嘅喎，因為最難洗嗰啲油膩嘢，佢已經洗晒啦，係咪啊？我最多係洗佢嗰陣地布嗰啲嘢啫，咁啊揾啲洗潔精好輕輕已經洗到啦。咁佢又開心，我又開心咯喎。其實佢個行為冇改變㗎，改變嗰個係邊個？係我自己，係我自己睇嘢方法同埋我處事嘅方法。另外一件事啦，就係新年啦。咁咧有啲在座可能都聽我講㗎啦。以前咧新年對於我嚟講咧好大折磨㗎。點解啊？我阿媽咧督住個四個叉好，而家就督住個四個嗰個frame，即係嗰個架好啦。佢咧就係敲我門啦，喂，蓮娜俾咗利是你未啊？十幾次都係咁喎，於是我咪發脾氣啦，俾咗啦咁。好啦，佢就嬲咯喎，新年流流係咪？好啦，跟住啦，另外點啊？佢又唔開心，我又唔開心。咁終於咧，我隔離嗰個咧就提我，喂，你都教得人多啊，自己諗下方法係喎。我又轉念啦，點咧？佢每次嚟恭喜我嘅時候，我都恭喜佢，俾咗利是你未啊？未啊，媽媽多謝。咁啊又俾咯喎，係咪？跟住佢出咗去之後咧，佢一樣嘅，未行到房門，佢又轉身又再嚟過噶啦。嗱，佢冇改變㗎，仍然都係敲我門。我問咗俾咗我未㗎？我就話未啊，恭喜發財，身體健康，長命百歲。供完之後又俾咯喎，啊，俾到我唔記得第幾次啦。佢又敲門，跟住佢叫咗我名之後，威廉啊，佢望一望自己個盒，冇嘢啦，走咯喎，跟住冇再入嚟啦，因為佢有個盒裝利是嘅。佢發覺咧個盒冇乜利是啦，於是乎就知道唔可以再俾我啦，跟住走咗逃避我添啊！話你聽，跟住到夜晚咧，我就將所有利是咧擺翻晒落去個盒度。第二朝早又再嚟過。以前咧我聽到腳步聲咧，我就開始咧緊張，精神緊張，啲肌肉揦緊晒，因為點解啊？又嚟啦！但係咧，當我改咗自己嘅觀念嘅時候咧，我就等啊，咦，仲未嚟嘅？喂，快啲啊！喂，快啲嚟下先，因為點解啊？整蠱佢幾開心啊？係咪？佢又開心，成日俾我恭喜，我又好開心咯。於是一個新年好痛苦嘅活動變咗一個新年好開心嘅活動。其實佢係唔會變嘅，唔好妄想佢哋會變，而變嘅係我哋，而我哋要將我哋自己思想轉台，即係意思係 tune channel 改一改，應該係感恩。嗱，我中意用我阿媽嘅故事講，唔係任何問題，而係咧我阿媽咧係我阿媽嘛，係咪？我講完之後咧，冇人會怪責我，冇人會告我啊嘛，冇私隱啊嘛，我阿媽私隱係我嘅啫嘛。咁另外一樣嘢仲有喎，你諗下點解我成日講我自己衰嘢咧？因為我講書都好興講，因為我係一個廉知心嘅人，而做喺呢度咁耐，而我都會有陣時會犯錯，
所以嘅話咧，嗱，大家咧用你嘅時間成3粒鐘坐喺度陪住我喺度上堂咧，你哋星期六可以有好多節目噶嘛。除咗我可能我逼下你上堂之外咧，但係基本上因為你錫屋企人錫佢哋，所以你先想知多少少，希望可以幫到佢哋。即係第一樣嘢，你哋係關心佢哋嘅。第一，第二就係話，如果我哋可能做咗某啲事情，唔好埋怨自己，記住自責係慘過俾人責。如果你鬧我，你係咪對住我24小時鬧足？你係咪唔使瞓啦？就算你老公你老婆都唔可以鬧足你24小時啦。但係如果我自己自責我嘅話，我係24小時365日有生之年都會怪責自己。所以第一樣嘢點解我講啲衰嘢咧？就係、李姑娘都咁烏龍啊，李姑娘都咁樣，我要原諒自己，我都學緊啫，我會 OK 嘅。因為點解咧？我曾經咧有一個屋企人咧，又係咁樣，我哋用 Zoom 上堂啦，因為大家都忙。咁咧跟住之後佢打電話俾我，佢多謝我。佢話佢咧釋懷，人釋懷好緊要。佢咧好乖嘅仔仔嚟嘅，媽媽有病，但係又結咗婚唔可以同媽媽住，咁一直要靠 CCTV 去監控。原來佢怪責咗自己好多年，就係話點解我唔可以早啲發現媽媽有事？如果早啲有事，佢咪可能唔會咁差咯。嗱，呢個世界冇如果嘅。如果嘅話，講真，邊個想病係咪啊？如果嘅話，就算你諗下高坤本身都病，佢叻唔叻啊？好叻啦，係咪啊？咁你諗下，其實係冇如果，而係只不過就係話我哋喺呢一刻做嘅選擇係做到最好嘅就可以㗎啦。琴日咧我教書啦，咁咧其實我唔教書，我用分享啦。咁但係當日咧有個同學仔就問我啦。喂啊，李姑娘啊，嗱，你都喺度學習緊點樣照顧啦，你都會咁樣犯錯啦。我想問下你啦，我阿媽咧逼得我好緊要啊。其實咧淨係蝦我一個，我係最細個女啊。咁啊，一日打幾廿個電話俾我，就我好緊張啊，我都要睇醫生啊，但係我都唔想睇啊。咁講咗得，我應唔應該聽佢電話啊？嗱，我就同佢第一，我唔會叫你聽唔聽佢電話，因為點解咧？你真係唔知有冇落來了嘅喎，突然間嗰一次個電話原來真係有事，你錯失咗個電話，你就後悔一世，更加仲係責自己。第二，其實咧，因為其實唔係兄弟姊妹唔肯幫，我諗亦都唔係阿媽就係箍住佢，而係佢自己覺得咧，唯一是他不可取替，就係得我可以做嘅啫。得我可以咁嘅啫，阿哥做唔到，阿家姐做唔到，阿爸做唔到，得我嘅啫。因為以前我有個機構嗰度咧，有個女女咧就去到已經係神經衰弱啊，即係嗰啲好大 anxiety 嗰啲問題，跟住就去我哋就提供咗一個服務，就家庭治療。咁咧就成家人一齊坐低咗，原來咧我哋聽嘅故事咧係聽佢講嘛。原來當家庭治療師聽嘅，原來咧就聽咗咁多人講咧，原來阿妹係好錫媽媽，但係一直阿妹咧係唔信任哥哥，覺得哥哥做得唔好，家姐做得唔好，細佬做得唔好，全部人做得唔好，得佢做得好，係佢唔放過自己。於是喺個家庭會議裏邊咧，就將佢嘅工作分工全部拆散晒佢。於是之後咧，阿哥阿家姐咧就逼佢啦，就得閒唔該出去睇下戲。於是咧，譬如嗰個禮拜一咧係阿哥負責嘅，就阿哥做，阿妹唔該你自己出街，你唔好喺度。終於慢慢咧，佢就可以疏導到自己嘅情緒，處理到所有嘅嘢，全家人一齊咧就共享媽媽啦。所以其實咧喺照顧上面咧，你可以咧揾人幫手，識緊啲。可以揾人幫手，一定要揾人幫手，咪可以揾人幫手。而揾邊個幫手啊？除咗屋企人之外，記住你附近嘅中心啦。如果喺南區最好啦，有我哋香港仔坊會啦。咁我哋真係好坊會啊，係嘛？都會咧，大家可以咧揾我哋幫手。同埋仍然都嗰句啦，就算係畢咗業都可以揾我。譬如咧，我有啲咧係疫情之前嘅老友記咧，啲屋企人咧有時咧會揾我商量嘅。記住唔好怕醜，唔使唔好意思，係大家咧幫到手，互相都會開心嘅。好啦，而家仲有8分鐘、7分鐘嘅時間，一陣都有 Q&A 嘅。但去到呢一刻，我想問下有冇屋企人有嘢想問我先？有可以免除你嘅靜音，有冇呢？冇問題係咪呀？如果冇問題呢，就使唔使你哋2分鐘？大概唞2分鐘到啊，好嘛？2分鐘後你再過嚟，唔使離開噶啦，係2分鐘後到過嚟啊！我哋阿鄭姑娘就會係11點就10點55，10點55分，好嘛？冇錯，係10點55分啦，大概2分鐘得，咁我哋準備啦，大家可以去洗手間先。
知道思索，你係咪睇到我？你睇唔睇到個 PowerPoint？我睇到啱啱，哦，你開到你嘅收聲嚟聲啊，開咗，聽唔聽到？即係你聽到佢哋應該聽到嘅，我音訊同視訊都開咗。咁呢度啊，speaker 嗰度咧，嗰個收音嗰度咧，如果唔係有 echo，呢度對咩？係啦係啦係啦，係咪？聽唔到？係啦，聲頭，你聽唔聽到啊？你聽你講，我睇下 O 唔 OK 咁樣講？嗯，聽唔聽到？好，你個 標 標咗，唔會聽到，你唔會聽到係咪？陣間睇下大家聽唔聽到？呢個係咪都睇唔到畫面喎？邊個？我呢邊有個咯，係咪咧？我見唔到個樣喎。哦，佢哋自己識晒啲樣嘅，佢哋我見唔到個樣喎。你見唔到你自己樣？係啊，即係我呢個 show 唔到樣，點解咧？係咪佢呢個問題咧？唔機咩？咦，但係我要點樣 share 翻個？我要攞翻個手指出嚟。嗯。呢度見到人啦，我未開過，等我熄咗，等我熄咗 echo。得，誒，都仲係 echo 咩？好，大家好，我係香港濟坊會嘅個案社工鄭姑娘，想問下大家聽唔聽到我講嘢？可唔可以示意一下，或者喺個聊天嗰個位都俾我見得到？望下先，大家試下先，大家聽唔聽到我講嘢？OK 係咪？都睇到個 PowerPoint 嘅係咪啊？聽到好，咁如果係咁，我就開始咯喎。
咁咧因為咧我今日咧會講一個長期護理服務啦，咁咧一啲資訊即係都比較資訊性嘅，咁所以咧都好多唔同類別嘅一啲服務狀況啦，咁所以大家都有個概念啦，可能未必係真係好完全明白得晒都唔緊要嘅，因為我哋有個概念，大概都知道啊自己老人家適唔適合申請呢啲服務啊，咁如果真係有呢個需要咧，到時大家就可以揾一揾你哋即係附近嘅中心啦，咁就向佢哋嘅社工查詢都可以噶啦。咁我哋而家就正式開始，咁咧就主要講一啲長期護理服務啦。好，咁咧有時候咧，大家都會面對啲狀況嘅，就係究竟我咩情況底下可以申請一啲長期護理服務咧？例如可能好似呢個老人家咁，我自己住又有長期有病喎，行動又不便，有時咧又好想有人陪覆診，咁究竟有啲咩護理服務可以幫到我咧？例如啦，我老婆有認知障礙症啦，特別可能你姑娘嘅服務都係關於有認知障礙症有關啦。咁大家都可能會都擔心個老伴一出街就走失，日常生活又自理唔到，可能連沖涼嘅 step 都做唔到喎。我又冇人幫我，我又開始年紀大啦，我好擔心，唔知點算。又或者咧係仔仔女女啦，要翻工啦，爸爸最近中風又要坐輪椅，我日頭出去做嘢，佢記性又唔好，日頭邊個可以幫我照顧佢咧？好，咁我哋又即係我都知道咧，大家其實都面對好多呢啲狀況嘅。咁我哋睇一睇究竟喺坊間裏面我哋有啲咩服務幫到手啦。咁首先咧都想同大家講一講一啲理念啦，特別係安老服務嘅理念啦。咁我哋所有服務其實都係希望咧老人家能夠有尊嚴咁樣生活啦，能夠咧有適當嘅支援咧，希望實踐咧老有所屬、老有所養、老有所為嘅理想嘅。咁亦都希望咧透過一啲支援服務啦，去提升佢哋一啲生活質素啦，希望盡量令到老人家可以留翻喺熟悉嘅社區裏面生活嘅。因為好多時大家會問翻啲老人家，你哋想點樣照顧啊？我相信比較少部分老人家希望住院舍嘅，都希望可以留喺屋企啦。咁究竟點樣可以幫到留屋企咧？我哋陣間稍後會再講多少少。咁但係當然啦，有啲特別即係真係好困難嘅，喺屋企照顧唔到嘅，咁我哋都會有一啲院舍服務提供噶啦。好，咁咧究竟有啲咩服務類別咧？咁初步有個即係圖表俾大家睇下啦。嗱，我哋會有政府資助嘅一啲長期護理服務，包括咗一啲社區照顧服務同埋院舍服務嘅。係啦，咁社區照顧服務咧就包括咗中心服務同埋家居為本嘅服務啦。咁陣間我都會詳細講乜嘢係中心服務，乜嘢係家居為本。大家而家望一望個圖，有個初步嘅概念。咁而真係差到社區照顧唔到咯喎，就可以諗院舍服務啦。院舍服務都分咗幾種院舍嘅，包括護理安老院啦、護養院同埋廣東院舍。陣間都會再講噶啦。好，咁咧啲人都會問啦，咁究竟我知道啲服務啦，我點樣可以申請到服務咧？咁其實咧社署咧係2000年開始咧就已經有一個叫做安老服務統一評估機制㗎啦。咁呢套機制咧其實都係國際認可嘅一個評估工具嚟嘅。咁其實都真係唔係所有老人家咧都話我想入院舍，我想申請長期護理服務就可以申請到，就必須要咧係透過呢個評估，佢合資格啦，即係可能佢嘅護理程度或者佢嘅自我照顧能力都真係比較弱啲咯喎，咁需要多啲幫手嘅時候咧，先至可以申請嘅。咁而嗰個評估工具其實會係點樣嘅咧？嗱，申請人就必須要年滿60歲或以上啦。咁例如喺個人生活功能裡面有缺損啦，例如一啲臨床特徵護理需要都會加入考慮環節嘅。例如乜嘢嘅個人缺損咧，包括例如一啲自我照顧嘅能力啦，例如一啲位置轉移、穿脫衣服、進食、沖涼呢啲都需要人幫手，甚至乎可能一啲認知能力啦。我都知可能大家都面對緊，我老人家有認知障礙症喎。咁但係認知障礙症嘅老人家係咪一定申請到服務咧？唔一定，因為咧都要睇埋佢嘅記憶嘅狀況係有幾差啦，佢嘅自我表達能力、理解能力係咪真係都弱到溝通唔到啦？咁先至可以即係有機會入到呢個即係輪候裡面嘅。咁甚至乎有一啲邊緣狀況，我哋都會考慮嘅，即係包括咗例如可能一啲言語或者行為暴力行為啦，拒絕接受照顧啦，或者出現遊蕩等等嘅狀況咧，都係考慮之列嘅。咁但係當然我哋就咁
好單一咁樣去講咧，可能大家都未必好掌握到嘅，咁所以都要真係做一個評估，即係整個評估先會知道。咁但係我哋社工接案嘅時候，都會睇一睇老人家初步嘅狀況，都大概知道其實佢係咪資格嘅。咁到時真係如果有需要，都可以再聯絡我哋睇下個初步狀況係點啦，需唔需要做個家訪再做評估啦。好，咁究竟喺邊度可以申請呢？咁其實咧，申請咧都有幾個地方可以考慮到嘅，就包括我哋長者地區中心啦，我哋而家即係南頭角呢間中心可以啦，甚至乎一啲鄰舍中心可以啦，你鄰舍中心包括係大家屋村底下啲中心，例如西村係宣道會啦，利東村應該就係救世軍呢啲中心，你哋都可以睇埋嘅。石排灣啊都會有萬帝堡啦，或者我哋方會都可以。咁又或者係綜合家庭服務中心都可以揾佢哋申請嘅，咁但係綜合家庭服務中心咧，佢哋通常咧都會揾一啲即係都接納一啲住喺私人院舍嘅老人家，先至會幫佢哋申請。而醫務社工佢哋都可以申請，不過佢哋就會要求個老人家喺院舍唔係喺醫院裡面，佢哋先會幫噶啦。當佢出翻社區咧，佢都係叫你揾翻我哋地區中心噶啦。好，咁究竟要點樣申請呢？嗱，呢個咧就會大家會睇得詳細少少嘅步驟啦。咁就係我哋就初步接咗一個評估啦，就會睇下初步填咗啲資料啦，我哋就會睇下究竟佢適唔適合。因為咧，我哋同事都好有經驗啦，咁都即係大概了解到咧，其實佢需唔需要申請嘅。咁如果你話初步我哋都了解到個評估狀況應該都唔會合格，我哋都唔建議開個案。咁就寧願等到佢個狀況真係差啦，先至去做呢個評估會好啲，因為個評估有效期係1年嘅。咁如果評估唔合格，咁就會可能就睇下坊間有冇其他服務可以幫到佢啦，例如一啲普通送飯啦，例如去到中心做一啲認知訓練咁樣啦。咁如果合格，咁就會去到頭先我講噶啦，社區照顧服務同埋院舍服務。咁社區照顧服務就包括咗日間中心同埋上門服務啦，院舍咧就頭先都講啦，有3類啦。咁亦都我都會再講下一啲關於照顧券啊嗰啲咁樣點樣去運作嘅。好，咁我呢度咧就初步講咗個概念啦，同埋申請服務嘅流程啦。咁我而家就會再詳細講一講呢一啲即係照顧服務究竟係啲乜嘢啦。好，社區照顧服務咧，其實主要都係為一啲有需要嘅服務長者啦，同埋體弱嘅長者咧，令佢哋繼續喺社區裏面生活嘅。咁包括咗啲乜嘢服務咧？就係日間中心、長者日間護理中心或者家居照顧及支援服務隊、家居照顧服務隊。咁你會見到咧，家居照顧及支援服務隊同埋家居照顧服務隊咁似嘅個名，其實咧服務內容都係相若嘅，咁所以就唔需要特別去分啦。咁我哋大分就係日間中心同埋上門服務啦。好，我哋講一講日間中心啦。咁日間中心究竟有啲乜嘢人合資格咧？就都係好似頭先咁講啦，必須咧60歲或以上啦，需要做咗個統一評估啦。佢係屬於體弱嘅長者，咁佢去到日間中心咧會做啲乜嘢咧？就會有啲復康運動啊，有啲社交活動啊，有啲日間照顧，甚至乎沖涼嘅服務都會有嘅。咁當然，如果你話老人家唔開心喎，裡面嘅姑娘其實都會可以做一啲輔導嘅工作，都會㗎。咁對象60歲或以上啦，喺社區啦，完全係冇接受緊院舍服務嘅。如果你話我老人家其實住緊私院喎，我可唔可以用日間中心啊？就真係唔好意思啦，因為佢喺院舍裏面有支援，咁所以日間中心就唔會接受呢啲老人家嘅申請噶啦。咁而日間中心嘅老人又包括就係點解佢哋要用咧？就係可能一啲護老者需要全時間即係工作嘅日頭工作，日頭冇人睇住老人家喎，咁佢哋都可以申請嘅。好啦，頭先都大概有提及過有啲咩服務內容啦，包括個人照顧啊、護理服務，因為佢哋都會有啲護士啊、職業治療啊、物理治療啊，去睇下佢哋需要啲乜嘢嘅。有啲復康運動啦，會有膳食啦，例如佢哋會有午餐啦，又會下午茶啦咁樣。咁一啲健康教育啊、社交活動啊，全部都有嘅。頭先我提及過一啲輔導啊、轉介啊、護老者支援都包括咗在內㗎啦。咁佢哋嘅服務時間就逢星期1至6啦，上晝8點至下晝6點。咁但係通常啲老人家都唔會用足去到6點嘅，因為本身日間中心有車即係接送啦，咁佢哋就會8、9點出去，3、4點翻嚟。咁屋企人需要注意啲乜嘢咧？就係8、9點上車嘅時候，就需要由屋企人送老人家上車，大概3、4點就接佢落車咁樣啦。
係啦，咁而日間中心其實係咪我一定要去足6日咧？唔一定嘅，咁有機會可能你4日或以上6日都得。咁甚至乎有啲老人家真係好唔適應喎，我淨係想參加半節嘅時間得唔得？得，不過咧就要自己去接送佢啦。係啦，咁咧日間暫託我陣間都會再講噶啦，有啲日間中心咧佢哋會有啲暫託服務嘅。好，咁咧上門服務啦，包括頭先講嘅南區家居照顧及支援服務隊啦，家居照顧服務隊啦，咁其實佢哋嘅目標都係一致噶啦，都係希望咧老人家選擇可以繼續留喺熟悉嘅社區生活啦，能夠有足夠嘅支援啦，能夠即係保持一個獨立嘅生活能力啦，咁樣，咁就希望即係盡量避免太早入住院舍啦，或者要入醫院咁樣嘅，亦都希望咧可以舒緩照顧者嘅壓力啦。咁長者其實咧服務對象係邊啲咧？都係60歲或以上啦，都係一樣啦，需要做咗個統一評估，佢合資格先至可以申請嘅。咁裏面有啲咩內容咧？就係一個照顧嘅管理同埋評估啦。因為咧每一次每當一個新個案咧，其實都會有姑娘、有社工、有護士、有職業治療師、有物理治療師，先初步幫個老人家做咗評估，睇下佢究竟合適啲乜嘢服務，例如一啲邊啲運動啊，邊啲個人護理啊，咁佢哋都會透過評估咧去做一啲安排㗎啦。咁甚至乎咧，佢哋都會有職業治療師啦，上門睇一睇你哋嘅屋企個環境，其實係咪適合老人家嘅生活啦？可能佢需要安裝扶手喎，咁都會職業治療師都會有提供嘅。咁言語治療啦，言語治療咧其實就同可能一般小朋友嘅言語治療唔同喎。我哋小朋友言語治療咧就會好多時就係講緊發音啊各樣，咁但係老人家言語治療咧好多時都係講吞咽嘅能力啦。好，跟住膳食服務啦，就係一個星期1至6都可以有送飯嘅，咁當然都要睇埋嗰個屋企嘅狀況啦。如果你話屋企人同住有工人姐姐，咁膳食服務未必有啦。家居清潔啊、陪診啊都一樣啦，都係睇個狀況啦。咁但係我哋都會有呢啲服務嘅，有暫託服務啊，有輔導啊，有護老者支援啊咁樣。好，咁佢哋辦公時間都一樣啦，都係星期1至6啦，8點至6點，但係星期日咧同埋公眾假佢哋就休息嘅。咁而每一個人嘅收費都會有啲唔同嘅，因為咧佢哋都會按個服務使用者嘅經濟狀況去做一啲比例，因為我哋都係跟翻社署嘅準則啦，咁所以咧都會再即係上門嘅姑娘都會再同大家去講究竟個收費係點樣啦，而呢個收費咧有機會每年都會調整嘅，因為都要睇翻個通脹。好，院舍服務啦。院舍服務，咁院舍服務咧就係65歲或以上嘅人可以即係可以申請啦。咁但係你話60歲咁點啊？60歲至64歲其實都可以嘅，只要有足夠嘅狀況，知道其實佢都真係需要院舍咧，咁我哋都可以幫佢申請啦。咁喺個人社會健康上面都需要人照顧嘅時候，咁都會有呢個院舍服務噶啦。咁院舍照顧服務就會分咗3種嘅，就護理安老院啦、護養院同埋廣東院舍計劃啦。咁入住條件都一樣啦，都係好似頭先咁講啦，需要通過個統一評估啦，佢係合資格被評為需要入院舍咧，佢先會有呢個即係資格輪候嘅。咁而每個月費大概1600至2060蚊，咁但係未計雜費嘅，咁所以一般嚟講，你預計即係都係3000零蚊啦，咁樣計埋啲雜費啊各樣。咁院舍服務包括咗有啲乜嘢內容咧？會有一齊住嘅房間啦，會一日最少有3餐啦。通常咧，我就見啲老人家都有5餐嘅，因為會又有下午茶啦，又到瞓之前又會有啲小食啦咁樣。咁不過佢哋 at least 一定有3餐㗎啦。不過即係食唔食小食，可能到時老人家自己都可以決定嘅。係啦，咁究竟有啲咩服務啦？會有個案評估啦、輔導啦，會有啲活動啦，咁亦都有護理服務嘅，例如傷口嘅處理啊、藥物嘅監管啊、服用啊咁樣。而每一間院舍都會有24小時有人當值嘅，咁亦都有註冊嘅醫生定時去睇症啦，例如一啲咩高血壓啊、糖尿啊、開藥啊呢啲，佢哋都會做得到。照顧長者嘅起居啦，例如沖涼啦、換衫啊、換片啊呢啲，佢哋都會做嘅。有啲小組啊活動啊，咁基本上佢哋都係會有呢啲活動啦。咁例如運動咧，佢哋都會有嘅，因為都要按老人家嘅狀況啦。因為其實住院舍都好啦，其實大家都會想老人家繼續有啲足夠嘅活動能力，亦都即係避免個照顧咧太依賴人。咁所以咧，佢哋都會定時咧會有啲物理治療運動俾佢嘅。
咁我哋可以睇下啲相啦。嗱，呢啲你會見到咧，我都抽咗一啲唔同院舍嘅房間啦。你哋都會見到咧，就係4至6人房或者8人房嘅，咁就基本上都冇話單人房2人房，因為始終佢係津助院舍啦，咁就冇得揀噶啦。咁到時好多老人家都會問我嘅，我到時有冇得揀床㗎？咁其實係冇嘅，因為咧佢哋都已經編定晒啲床位。咁當有個老人家離開，咁翻嚟咧就即係你哋新入住就係就會住翻嗰張牀㗎啦。係啦，咁你哋都可以望到大概個環境係啦，即係大概咁啦。每個床位咧都會有個櫃桶同埋台仔咁樣，可以俾啲老人家置物嘅。咁但係當然啦，即係都唔好放太多嘢啦。始終即係太多物品嘅時候，如果老人家自己入面，其實好難去管理得到啊。好啦，咁頭先都提及過，都會有啲復康運動嘅，咁所以每間院咧，佢哋都會有一個復康室啦。咁但係咧大小咧就真係間院唔同啦，因為每間院本身嘅面積或者佢收嘅人數都唔同，咁所以都就按住院舍本身個比例去決定嘅。咁但係都係啦，佢哋都會按照老人家嘅身體狀況去俾啲咩運動佢啦。好，跟住然後一啲 common area 啦，食飯啦，即係飯堂啦、走廊啦，大概都係咁啦。不過都即係重新啦，間院唔同啦。咁呢個只係一個參考嘅啫。而我頭先俾你哋睇嗰啲相，全部都係一啲津助即係政府院舍嘅一啲環境裡面嘅。好，咁咧就提及咧頭先提及過咧護理安老院同埋護養院啦。咁呢兩種院有冇啲咩分別咧？有嘅，護理安老院就係一啲比較即係老人家唔算太差，佢可能坐輪椅啊都自己坐得到，可能個對應都 OK 嘅。護養院咧就真係比較弱啲嘅老人家啦，可能大部分時間臥床，佢可以需要餵食或者插胃喉都唔奇噶啦。咁呢個咧都係到時睇下個評估，俾咗啲咩分數佢，而去決定佢住邊一間噶啦，住邊一類別嘅。好，咁我就講一講廣東院舍計劃咯喎。好，廣東院舍計劃咧都係近年咧即係政府發展㗎啦，咁就希望咧就俾一啲即係香港嘅居民佢哋都可以選擇返到內地居住啦。二來咧就係即係都希望減省咧即係喺香港嘅輪候嘅時間啦，因為始終即係輪候院舍都唔係一時三刻可以即係即時入住到嘅，咁俾佢大多一個選擇。咁但係咧都真係即係按本身嘅意願啦，咁即係如果想嘅就可以申請啦。咁而廣東院舍計劃咧有啲唔同嘅，咁其實佢入住咧就唔需要俾食宿費嘅。頭先我哋會見到咧，一般護理安老院、護養院都好啦，我哋都要俾2000零3000蚊咁樣。咁但係呢個就唔需要俾，佢個入住咧已經包咗一啲食宿啊、護理費用啊同埋基本醫療費用。咁但係當然，如果一啲個人消耗品，例如一啲尿片啊、傷口敷料啊呢啲就要自費啦。咁而本身呢個廣東院舍咧，佢都有6個月嘅試住期嘅，即係話當我申請咗，我就已經有6個月去到咧院舍裏面試下住。如果我真係唔中意，老人家真係唔適應嘅時候，就可以翻嚟香港繼續輪候本身香港嘅院舍噶啦。咁一樣啦，啲服務內容都係大同小異噶啦，都係3餐，即係有小舍、24小時護理，有啲個人照顧計劃，有小組，有活動，亦都有一啲醫生會幫佢哋檢查身體啊，各樣咁樣嘅。係啦，咁而廣東院舍咧，其實而家轄下都有26間去可以做選擇嘅，不過唔排除咧政府都會即係不斷去增加啦，因為喺呢幾年裏面短時間都增加咗好多嘅一啲內地院舍可以俾大家去選擇咁樣啦。咁但係究竟廣東院舍要點樣申請咧？都一樣，都係要計，即係佢都要能夠通過咗個統一評估之後，佢先至可以有資格去輪候噶啦。好，咁頭先咧喺一開始嘅時候咧，我都有提及過啦，大家會見到咧嗰個流程表啦，咁會見到呢度啦。我哋有社區照顧服務，有院舍服務，大家會見到中間有一欄咧，我寫咗一個長者社區照顧服務券同埋長者院舍照顧服務券。咁究竟呢啲券係咩嚟嘅咧？呢啲券咧其實都係近年開始新發展啦，因為咧頭先我講嘅日間中心又好，上門服務又好，院舍服務都好，全部都要輪候嘅。講緊輪候嘅時間可能1年至到3-4年不等咁樣啦，咁所以咧政府就推出咗一個社區照顧券啦，希望咧透過呢個券咧可以加快個服務使用嘅機會啦咁樣。咁而呢個券同我哋頭先即係政府輪候嘅券有冇咩唔同？政府輪候服務有咩唔同咧？有嘅，佢呢個嘅計劃咧其實有個概念就係錢跟人走嘅概念啦，能者多付嘅概念啦嘅意思就係直接資助嗰個
合資格長者，由長者自己去選擇，自由選擇究竟佢想用乜嘢服務單位，用緊乜嘢嘅服務量，同埋用緊啲咩服務項目嘅。咁能者多付就好字面都解釋到㗎啦，就係如果比較即係經濟比較好嘅老人家咧，就要俾多啲錢；比較即係負擔能力比較低嘅老人家咧，就會俾政府資助多啲啦。咁所以咧，呢個照顧券嘅服務咧係需要有嘅入息審查嘅，同埋資產審查嘅。咁但係咧，佢都有個好彈性嘅位嘅，就係佢可以同時間用日間中心或者上門服務。而我頭先一路之前講政府輪候嗰啲服務咧，就比較單一嘅，一係咧你就用日間中心，一係就上門服務啦，就唔能夠混合咁樣用，而照顧券就可以。好啦，照顧券都係分咗3種嘅模式啦，就係中心為本啦，即係去日間中心啦；家居為本就係上門服務啦，同埋咧就係中心為本再加家居為本嘅混合服務。咁到時大家攞到券就自己選擇啦，因為可能有啲老人家我唔中意去日間中心嘅，咁你咪淨係揀上門服務咯。咁但係如果有啲老人家我好需要見人嘅，上門就唔使啦，咁都可以淨係揀中心為本嘅服務啦。咁如果你兩樣都想試下間住用嘅都得。好啦，咁頭先我都講過啦，其實咧都即係因為佢都係能者多付嘅原則底下啦，咁所以咧申請人同埋同住家人嘅收入咧都必須要咧經過審查咧，先至去決定你哋嘅津貼係幾多嘅。咁佢都分咗咧6級嘅共同付款級別啦，有5%啊、8%、12%、16%、25%同40%。咁都真係睇下你哋即係每個家庭嘅收入。咁而家我都講唔準嘅，因為我都唔知大家嘅收入係幾多啦，同埋佢都要睇埋個中位數。咁其實社署佢都有個大概標準啦。咁但係呢個咧都係每年唔同嘅，因為通脹咧都會不斷去轉啦。咁你大家都有個概念啦，就例如可能我係最尾我津貼可以8%喎，即係話100蚊嘅服務，老人家只係俾8蚊嘅啫。咁你會見到咧，其實下面咧見到最低每個月你最少可以用360幾蚊嘅服務，最高都係800幾蚊嘅啫。咁但係本身佢嘅面值係成1萬蚊嘅，咁其他就係政府津貼㗎啦。好，咁參加資格啦，一樣啦，都係要通過嗰個統一評估機制啦，佢合資格輪候到服務先至可以申請。咁而本身呢個計劃咧，唔係話我想即係我即使喺個輪候隊裏面都好啦，即係我合資格做咗評估啦，我排緊隊咯喎，係咪即刻可以申請？唔係嘅，因為券咧佢都有限數啊，咁所以佢都係要透過社署去邀請你申請咧，先至可以參加呢個計劃。咁所以當我哋真係輪候咗，即係入到嗰個統一評估裏面，輪候服務底下，我哋都要等嘅，等社署去邀請我哋。好，咁跟住就係長者院舍照顧服務券啦，同一道理啦，都係一樣啦，都係錢跟人走同埋能者多付嘅原則底下去用啦。咁所以即係都係咁講啦。如果經濟能力比較好嘅老人家，咁自己要俾錢嘅就會多啲啦。如果比較差啲，即係能力比較即係弱啲嘅，咁就即係政府會津貼多啲嘅。咁而呢個咧都比較靈活嘅，因為都係有6個月嘅試用期啦。如果你話試用期裏面，我覺得都係麻麻地喎，我想轉翻政府本身個輪候得唔得？得，可以。咁但係如果你用足夠6個月之後，你覺得繼續住喺呢間院舍的話咧，咁就冇得話我想翻去政府啦，唔得啦。咁你要繼續用個券去用個服務噶啦。好，咁參加資格頭先都講咗啦，都係要做咗個評估先，申請一樣啦，都係要由政府去邀請你啦。咁都係根據你哋當日咧申請長期護理服務嘅日子去決定佢幾時邀請你嘅。咁一定係排得越前嘅人就會邀請咗先啦。好，服務內容都係一樣啦。其實咧，啲院舍服務都差不多嘅，都係食宿啦、3餐啦，有一啲個人護理啊、護士啊、醫生啊，有啲社交活動啊，同埋洗衫服務、一啲基本醫療設施啊、一啲個案評估啊、輔導啊、轉介咁樣嘅。係啦，咁而院舍券咧，佢嗰個共同付款嘅安排咧，就唔係講收入啦，係講埋資產噶啦，咁就係以長者自己嘅個人收入同埋資產去做審批嘅。
好，咁你院舍嘅服務同埋社區照顧服務都講完啦，咁但係咧我哋都可以提及一啲長者暫託服務啦。咁咧頭先咧應該都喺服務前面都有提及過咧，我哋都會有啲暫託服務嘅，例如一啲日間啊或者院舍暫託。咁目的係啲乜嘢咧？因為可能有啲老人家佢哋都即係應該話有啲照顧者可能突然間姐姐要翻鄉下1個月喎，冇人睇住老人家，又或者突然間我日頭要有1個星期有 part time 要做，咁我照顧唔到老人家，咁我哋都可以申請呢啲服務嘅。咁暫託服務咧，我哋就分咗2種，一種咧就係短期嘅日間暫託，另外一種就係住宿服務啦。咁主要目的都係舒緩照顧者嘅壓力啦，等你哋都有空間啦，有時間去處理一啲家庭事務啊各樣嘅。咁究竟有啲咩資格咧？就係60歲或以上啦，咁需要一般嘅起居照顧啦，或者有限度嘅護理生活啦，適合過群居嘅生活啦，冇一啲暴力行為啊，或者冇傳染病嘅。咁頭先都有日間提及過啦，有日間同埋院舍嘅暫託。我哋先講日間暫託。咁日間暫託咧，其實咧都會有佢收費嘅。其實每個服務都收費嘅。咁就每日咧就41個半，裡面包埋午餐同埋下午茶㗎啦，已經。咁而院舍咧就每日咧62蚊嘅，都包埋食宿費。咁護養院的話就72蚊。咁而基本上咧，呢啲日間暫託又好，院舍暫託又好，主要咧都只能夠1年申請到42天嘅啫。好，我哋講一講日間暫託啦。咁都係頭先提及啦，都係短期嘅日間照顧啦，舒緩一啲照顧者壓力啦。咁有啲咩地方可以用到暫託咧？就包括一啲受資助嘅長者日間護理中心啦，又或者一啲私營院舍，而佢有政府津貼嘅，有啲改善買位計劃啦，甚至乎我頭先提及過嘅社區照顧服務券嘅一啲單位，佢哋都可以做一啲日間暫託嘅。咁而呢啲日間暫託咧係唔需要做一個統一評估機制。頭先我哋一開頭不斷去講話你啲服務點樣用到服務啊，就要做咗個統一評估先。咁但係暫託係唔需要嘅，而長者本身住邊度都冇所謂嘅。咁服務對象都係啦，60歲或以上冇接受過院舍服務嘅人都可以，佢而又適合群居嘅生活就可以申請㗎啦。咁頭先都提及過啦，如果每日嘅日間暫託就41個半啦。如果我淨係參加呢個照顧券嘅，咁就可以每一節21蚊。其實每一節都係講緊半日，即係話其實如果你要用1日，其實都係要40幾蚊㗎啦。咁服務時間都一樣啦，都係星期1至6上晝8點至6點。咁但係咧買位院舍咧，即係私院嗰啲咧，就會多1日嘅，就會係星期日可以幫到手啦。咁所以如果你話到時係星期日需要幫手嘅時候，咁就可以考慮星期日咯。咁而照顧券都係星期1至6㗎啦，個時間咧都係8至6嘅時間啦。好，申請手續可以點做咧？就可以揾任何一間嘅日間中心，甚至乎綜合家庭服務中心、醫務社工、長者中心或者照顧者專線嘅社工都可以幫到你申請嘅。好，跟住然後我哋又講一講住宿咯喎。住宿咧就同日間中心有咩唔同咧？日間中心去到6點嘅啫嘛，即係6點之後我哋要接翻老人家翻屋企照顧噶啦，即係過夜就翻屋企過。咁而住宿咧其實就可以俾老人家喺埋院舍度住過夜嘅，咁就真係俾護老者一個比較長時間嘅休息嘅機會啦。咁入住條件都一樣啦，60歲或以上啦，咁冇傳染病啦，適合群居生活啦。咁就而當個住宿期滿之後，屋企人就必須要接佢翻屋企照顧噶啦。咁除咗頭先即係我哋都會提及過啦，津助院舍之外咧，其實一啲私院咧，佢哋都有提供一啲住宿暫託服務嘅。咁1年咧最多可以申請42日，咁你可以連續用42天，但係亦都可以分開，可能我1年分3次，有時10幾日，有時20幾日咁樣都得嘅。係啦，申請途徑一樣啦，都係可以經綜合家庭服務中心啦、醫務社工啦、我哋老人中心啦、日間中心，甚至乎咧上門服務隊嘅社工都可以幫到手你哋申請嘅。好，咁就大致咧都講咗一啲長期護理服務啊、暫託服務嘅一啲資訊啦。咁而家都去到即係 Q&A 嘅時間啦，咁大家睇下有冇咩提問先，大家可以俾啲時間，大家可以打下啲提問嘅。Stop 咗 share 先係咪可以 ？OK，我使唔使瞄咗音等你？
好，好，咁大家可以就住頭先我講嘅一啲長期護理服務有疑問都可以問一問嘅，咁趁住呢個時候。好，我係李姑娘，啊，sorry，好，係我係李姑娘，好咩？係咁，想問，我收咗，我而家呢度。暫時見唔到我樣啦，咁我係李姑娘啦。咁嗱，好難得咧，請到我哋嘅資深社工鄭姑娘啊，關於一啲長期護理服務，你哋係咪真係冇問題先？嗱，俾多5分鐘你哋，好難得有呢個機會喎，可以打字又得，你開咗你個咪講嘢又得。好，大家有冇問題？你想問下可唔可以同時申請日間中心同埋住宿院舍住宿？我開翻佢，聽唔聽？聽唔聽到？大家聽唔聽到？大家聽唔聽到？係咪都 OK？好，咁咧就嗱，基本上咧申請，等下先啦。時申請一張先。好嗱，基本上咧，如果都係頭先咁講啦，就如果你要申請任何服務，都要經嗰個統一評估嘅。咁如果個統一評估佢係評估你淨係得社區照顧服務嘅話咧，咁就唔合資格輪候院舍噶啦。咁但係如果嗰個統一評估係評估到你合資格輪候院舍咧，就可以同時間申請日間中心同埋院舍住宿噶啦。咁所以都要好睇嗰個評估報告個情況係點樣咯。有冇其他問題呢？嗱，咁我就好多謝鄭姑娘啦，唔該晒 Micky，唔該晒你。係，咁我繼續不如講翻認知障礙症啦，因為都大概有1個小時時間。首先，不如我又問下先啦，認知障礙症嗰度有冇問題需要我喺講之前答咗你哋嘅先？晒手指，先睇下我位見你，唔該晒。冇問題，不如我用埋我剩下時間再分享啦，好嘛？咁就好，我去翻我嘅題目先。好啦，嗱，正話咧，咁啊好多謝阿鄭姑娘幫手啦。如果有問題咧，都可以打翻落去你自己住喺附近嘅鄰舍輔導會啊。sorry，你嘅日間中心中心一啲嘅 DCC 啊，睇下你住邊個區份啦。咁先啊。好，正話我哋講咗認知障礙症啦，我哋講咗唔同嘅種類啦，咁啊講下啦，所謂嘅10大嘅病徵啦，咁就留意下有冇呢啲情況。咁嗱，而家在座好多老人家都即係屋企都確診咗啦，但可能周遭冇朋友會係咧咁。但係記住一樣嘢喎，如果你見到個老人家有呢10大症狀，唔好就斷言話俾自己聽，或者話俾個老人家，或者話俾屋企人聽。喂，佢有認知障礙症啊，唔使擔心。咁，其實唔係嘅喎。原來有一啲好緊要嘅疾病，
急切需要去睇醫生嘅疾病，都會有類似咁嘅病徵嘅喎。嗱，佢話記憶力衰退啦，影響工作能力、其他日常活動啦，其中一個病徵啦。熟悉嘅嘢做起上嚟有問題啦，好似正話咧，我哋睇嗰個 video 嗰度啦，咁去找數俾人哋嗰時咧，計數計唔到啦，俾錢嘅時候完全處理唔到啲錢啦。個電飯煲其實唔係壞咗噶嘛，係咩冇插掣啫嘛，係咪？咁好啦，語言問題啦，揾唔到適合嘅詞語表達自己啦。我曾經接觸過一個60零歲嘅，都有7、8年前，咁就係患咗失語症嘅女士。咁當我見佢同佢先生嘅時候咧，講講下嘢，突然間佢就鬧啦，黐線嘅，黐線嘅。咁啊，老公就好驚，以為㗎太太鬧緊我黐線，同我道歉。我話唔緊要，我明白，其實係鬧緊自己，因為佢揾唔到一啲適合嘅字去表達佢自己，於是乎佢就覺得點啊，黐線咯，其實係鬧緊佢自己咯。有朋友問我係咪可以同時申請日間中心？